好得，開始啦。睇到，我想扭正啲嘅。Hello，睇下見唔見到自己先？見到就見啦。我想撳個掣，因為有嘢 block 住咗，唔好意思啊。撳呢個係得，好好。誒見到啦 ，Hello，大家好啊！歡迎大家嚟到婆仔掃貨團。好，我哋分享 share 咗我哋個頻道先啊。哇，好優雅，我覺得自己嚟咗呢個地方。好 elegant 係咪？覺得自己好靚啊！啲盆景啊，好靚啊！呢度啲盆景。OK，Hello，大家好啊。好嗱，我哋等啲朋友仔入下嚟先啦。嗱，歡迎大家嚟到婆仔掃貨團。大家冇去錯台，係啦，Wendy 聲音導航，係啊，哇不得了啊！今日一出門口就已經橫風橫雨啦，真係搞唔掂。所以好彩咧，我哋就準時開播到啦，因為我哋今日身處咗喺唔係喺我哋嘅大本營啦，我哋喺另一笪地方啦，好優雅嘅地方啦，咁樣。Hello Chris，你好啊 ，Hello 大家好。見到你嗱，記住入嚟嘅朋友仔咧，幫我哋分享 share 我哋個頻道嚇，因為今日咧都好多嘢學到嘅，同埋咧好辛苦先至可以邀請到呢個取消咗個字底人物嚟。咁我賣個關子先，究竟點解我邀請咗啲咩人嚟咧？咁樣，咁啊，今日都係一啲即係吸收靈氣嘅。係啊，好嘅地方緊要。一陣間我都好想咧分享少少嘢，但係我分享 share 咗先嚇。嗱，記住入嚟嘅朋友仔咧，幫我咧分享 share 我哋個頻道。今日咧我哋就準時開播啦。係啊，今日咧就大家即係呢啲時間啊、日子啊，都好多時都嚇心情起伏好大啦，好似啲天氣咁樣啦。呢個星期係嘛，橫風橫雨，突然間天朗氣清咁樣。好似近排我同啲 friend 食飯都係嘅，一陣間再同大家分享，等啲朋友仔入下嚟先。Hello， 莎莎你好啊 ，Hello， 係咪好 elegant 啊？係，我都覺得自己係，特登要襯翻，好 elegant， 好尊重今晚個場合啊，因為我覺得我好多嘢會學到。Hello，Annie 你好啊 ，Hello 大家晚上好啊嚇！嗱，記住咧幫我哋分享 share 我哋個頻道，因為咧今日講啲內容咧係好幫到大家嘅，嚟緊呢幾個月都幫到大家嘅，或者之後都幫到大家，所以大家咧就係永遠都幫到大家。係啦，好正嘅呢樣嘢，所以咧。大家想知咩嚟咧？就嗌啲朋友仔入嚟先。我哋啲人數等佢再多啲咧，我哋就開始咧介紹下我哋今日咧就會有啲咩嘢啦。咁啊，不如等啲朋友仔入下嚟，我又講下自己嘢啦。咁頭先講係啊，呢幾日啲天氣好差啦，係嘛？突然間又橫風橫雨咁，頭先都講咗啦。今日出嚟啦，晏晝都仲天朗氣清嘅，突然間出嚟就好大雨啦。咁啊，近排都有約啲朋友仔食下飯㗎，傾下偈咁樣㗎。你今日咁靚嘅？係啊，因為今日有男朋友啊你？今日邀請一個好重要嘅人物，嗰個人物係對我個朋友係做過一個好好嘅幫助，所以咧我好有誠意咁樣咧去等佢嘅來臨嘅。咁佢終於俾我邀請到啦，咁當然都有 Wendy 幫手啦，咁樣就邀請到佢過嚟。一陣間先介紹咩嘢，咁我講下啦，有啲咩發生啦。近排咧同啲朋友仔食飯，唔知大家都冇遇到。我啲朋友仔唔知做乜鬼㗎，佢好似譬如做啲 freelance 賺到啲錢，唔知做乜鬼咧。近排突然間會收到要強制驗槍，無端端咧又使咗皮幾嘢，即係層樓嗰啲強制驗槍。係啊，你冇得唔使㗎嘛，咁無端端使咗佢喎，好慘啊！唔係啊，即係硬骨啊，硬骨啊，即係佢諗住。我諗住有個 bonus， 我都有喎，成日都有㗎。佢諗住好開心有個 bonus，咁可以使下，諗住去個啲 yen 跌啦，諗住去個旅行團啦。誰不知強制驗槍就要用佢萬幾蚊啦，咁佢又冇辦法啦，又要可能等一等，再努力啲做下 part time 先。咁我有啲 friend 就好得意㗎，好似近排飲嘢，佢哋好中意自己搭的士咧，即係我哋都興飲幾杯。佢就成日咧，你唔係興飲幾杯啊？佢就會咧係咧，硬係跌啲錢送俾個的士司機㗎喎，唔知點解㗎喎。即係漏嘢，即係跌啲銀紙喺個的士嗰度，或者電話啊，電話啦，係啦，次次都係有呢啲咧。我試過唔見咗手袋添嘛的士。呢啲養即係好爆，即係爆咗，淨係飲爆晒，係成個手袋唔見咗。哇，好誇張啊！咁你啲證件咪冇晒，乜都冇晒。咁刺激。係啦，就係呢一啲啦，唔知點解突然間會發生呢啲事啦，你明唔明啊？同埋有啲 friend 又分享好慘啊，佢好似近排傾咗啲生意，有啲 projects 咁樣做啦，
好開心啊！嗰日我哋出嚟食飯，喂，我慶祝啊！我要飲多啲，又開支 whisky， 開支 whisky 你講下嘅先啦，開支 whisky 啦。點不知咧？到我出嚟同佢飲嗰下，佢成個樣，佢係乜都冇整，揼到要攬上嚟。佢直頭咧個樣騎咗咩顏啊？係美顏，同埋你嬰兒機啊，唔係胚胎機啊，胚胎機啊，係。兩而家有冇？我冇咗個 WiFi 啊 ！Hello。喂，冇咗 WiFi 你用緊呢個喎，我有，WiFi 係緊你哋嗰個嘅。誒有啊有翻啦。有翻啦 ，hello。誒好，咁啊大家又翻嚟啦，繼續。唔好意思啊，因為我哋喺出邊咧，可能個 WiFi 信號有少少麻麻地啊。而家 OK 啦，大家聽到啦。好啦，係啦，咁啊，然之後就都想最緊要唔好破財。係破財唔緊要，如果真係擋咗災，係咪先？係啦，災又擋唔到，齋破咗，單一項齋破啫，冇擋嘅，咁啊好痛苦啦，你死更難受，錢又冇係咪？係啦，人又冇乜都冇啦，咁樣好似係嘛？大家唔知都會有冇我呢啲經歷啦。咁係啦，我講開咧就係上次做嗰個手串啦，咁同埋香水，我 friend 話咦 work 喎，咁我就講話，我突然間諗起，我同啲 friend 講，咦唔係喎，我上次識個師傅。即係有個一個飯局啦，咁有啲 artist 就介紹咗，原來佢揾開呢個師傅咧睇開一啲風水啊嗰啲，咁我話：咦呢個師傅好似 OK 喎，咁佢話係咪㗎？佢話係咪真㗎？但係大家都好似我咁樣啦，係咪得㗎？堅㗎？好似上次我買嗰陣時咧，我 friend 問我係咪得，我話唔知㗎喎，我話你買嚟試下咯，即係大家都抱呢個心態啦。咁好啦，係咪先？咁好啦，我就話。咁啊，不如咁啦，唔知我問下 Wendy 啦，睇下有冇辦法再請翻嚟。係啦，再請翻呢個師傅翻嚟啦。Wendy 你知啦，好豪氣噶嘛，你幫朋友嘅嘢係咪？其他嘢都做唔到，你幫朋友嘅嘢。佢就話：唔好講咁多，好，我幫你啦。係啦，度個期先。佢話最緊要大家夾到個期，哇！真係開心啦！就係今日俾我哋咧，終於咧夾到個期啦。Hello Jimmy 你好啊 ，Hello Charlotte 係啊 Wendy 嚟咗啊 ，Hello Chen Chi Kin，Hello 好耐冇見啦大家。嗱，記住入嚟嘅朋友仔咧，幫我哋分享 share 我哋個頻道啊嚇。Hello 多謝晒。好啦，咁咧就係啦，然之後就今日真係我呢個弟。我呢個弟嗱，好開心啦，同埋我覺得冇。見招拆招啦，因為咧一陣間嗰個人喺度，我就乜嘢都唔使驚啦。問啦，你即刻，即刻。咁不如咁啊？咁點啊？不如可唔可以事不宜遲啦？嗱，我哋事不宜遲啦，賣咗關子咁耐啦，我哋係時候咧請咧，今日咧好開心啊！我哋請到咧曹師傅啊，同我哋一齊嚟直播啊！曹師傅你好。Hello，你好。首先，你好。哇，變下佢啲運氣先。大家好。係啊。飆咗少少，電一電嘅感覺，零有啲。好高興再見到你喎！我都係啊，好開心。上次證明佢未死得，同埋好多謝你上次幫咗我個朋友，係啦，真係喺個工作上咧，真係幫到佢一把。同埋咧，佢直頭好開心，佢每一次咧有啲重要嘅場口，佢都噴下啲香水啊咁樣。係啦，好啦，嗱咁啊，師傅好啦，大家好耐冇見啦。咁咧，我又想問下啦，今日咧咁難得啊，曹師傅你嚟到啦。點解咧？你同我哋講，今日我哋開播咧好神奇㗎。我哋以往開播咧就8點半啊、8點正啊咁樣啦，冇定向㗎喎。今日好得意啊！我哋做直播，其實咧都有啲朋友仔咧都有問下，佢話咁得意啊？點解係8點22分咧？同埋你又規定咗㗎喎，你10點22分咧你就好要停㗎啦，停㗎啦，係啦。咩？因為我希望今次大家都做得順順利利啦，近排都講真啲。橫風橫雨啊，係啊，係咪啊？咁我都想今次希望順順利利，所以我都特別同阿 Wendy 嗰邊講啦，不如我哋用呢個時間去開啦。咁啊，所以亦都希望大家呢一個，因為其實呢個時間咧喺奇門遁甲嚟計咧，都係一個幾好嘅時間嚟㗎。係啊，所以希望今日大家都做睇直播嘅話咧，都有一啲福分可以沾到啦。哇，好開心喎！咁即係今日我哋個直播就會好順利啦，所有嘢都係嘛？冇錯冇錯。唔怪之得啦，真係好難得，好順好 smooth 咁樣，我哋準時又開到播啦。今日橫風橫雨。啱啱我嚟到嗰陣時候咧，就啱啱冇雨，一入到嚟呢一度就零唪唥係咁落雨啦。我頭先嚟到下低咧，明明好多車，然之後算啦，兜去第二度。好在咧，另外個停車場咧竟然冇車喎，我又好順利入到去，所以即刻有車位添，有車位喎，我聽過好似8
爆咗咯，已經。係啊，然後轉個彎又爆咗。好在我哋做直播嗰兩個咧，今日就真係好準時可以坐到喺度。可能我叫你早啲開咧，你早啲嚟就冇位拍。可能係。係啦。仲要啱啱好呢段時間交到正一正先得係嘛，啱先至可以做到呢一點係嘛？咁樣非常之好喎。咁咧，我想問下咧，奇門遁甲呢樣嘢咧，你係用呢樣嘢，你係比較擅長於呢樣嘢㗎嘛？係其實係咩嚟咧？可唔可以介紹下？可以啊，奇門遁甲其實就係我哋遠古時候嘅相傳係九天玄女傳落嚟㗎啦。九天玄女我聽過。哦，九天玄女聽過，就傳俾皇帝去打蚩尤嘅。因為初頭咧，阿皇帝係唔夠蚩尤打，咁所以咧九天玄女係幫佢手，咁啊傳咗呢一套嘅呢個奇門遁甲俾佢，知道用乜嘢嘅時間，喺咩方向做一啲乜嘢，咁就 right timing，係 right place 做啲 right 嘅 things，咁所以就令到佢哋打上對的人做對的事，成件事浪漫晒，冇錯，咁所以咧就可以令到佢呢件事情會做得好順利嘅。因為有時候好似我哋做生意咁樣啦，咁我會有好多客做生意，點解預備晒好多文件啊，好多嘢俾佢，就係做唔到生意咧？有時點解咧？原來你就係諗住打電話去約個客嗰時候，個客咁啱嗰一剎那咧，佢有啲嘢敏陣緊，佢一聽到電話就唔想講啦，遲啲先啦咁樣。咁就咁就 turn down 咗。其實佢好需要可能嗰單生意嘅都。咁大家都好需要，但係問題係就咁啱個時間上出現咗錯誤。錯配。咁所以有時候都希望可以用到奇門遁甲去幫到人啦。係啦，因為好多喺玄學上邊方面咧，大家都只可以知道得個知字。又做唔到任何其他嘢。咁但係奇門遁甲如果熟悉嘅話，咁係可以幫到大家，係扭轉少少嘅運勢。係啦。我聽人講係咪奇門遁甲比較係即時可以即時又唔需要問你時辰八字就可以算到一啲嘢，係幫到一啲人咁樣㗎。冇錯。咁好神奇。我記得我哋上次開直播嗰陣都試過。係啊。但係上次嘅時間好短咯，好似問咗唔知幾個咁樣。係啊，咁唔知師傅我大膽幫啲觀眾問，唔知今日會唔會有 quota 咧？今日有時間就盡問好唔好啊？我可能會答得簡短少少，但係可以有多啲人問咯。咦嗱，咁我同啲朋友，阿 Rocky 入咗嚟喎，你個朋友。你好喎，調香師阿 Rocky，我記得上次同你一齊。我今日其實我有請佢過嚟㗎，不過佢病咗啦。近排真係好多人病。流感嗰啲係咪？係好勁啊！好誇張，成日都所以大家都要小心啲啊。係，最緊要保重身體，乜都假係嘛？冇錯。好，咁我哋同啲朋友 Hello Angela 你好啊，咁啊大家話哇曹師傅好有型啊，有啲觀眾話係啦。Hello I think Jennifer 話我哋啲聲音好熟悉，係啊，梗係啦，我哋婆仔來來去去都係幾個膽啊嘛，係咪先啦？係啊，好多人同你打招呼喎，曹師傅。Hello。係啦 Paminia 你好啊，你同我曹師傅打招呼。Alex 嚟咗啦，係啦 ，Jennifer 又同你打招呼啦。Hello Jennifer。係啦，嗱，大家觀眾記住啦，如果你有咩嘢想問，佢點樣問法咧？我哋不如引導下啲觀眾，其實佢問啲咩咧？佢喺度打啲咩嘢問你，你就可以答到佢咁樣咧。大家想問啲咩問題都可以嘅。都得。係啦。即係譬如我聽日可以就盡量貼切啲。唔好問啲咁大朗嘅嘢。係啦，奇門遁甲佢你問得越深越 deep 咧，佢答得你嘅嘢就越準㗎啦。係啦，你冇諗過我嚟緊下半年嘅運勢得唔得？可以咁問嘅，但係問題係你可以問下我嚟緊下個月得唔得啊？OK，咁但係你乜都唔使問我嘅，我可唔可以試一條先啊？可以啊。自肥，梗係啦，喂，人生嘅嘢梗係。呢啲通常都係越坐得近啊，越舉手同你都近㗎。Calvin，你唔使舉手，你喺度打低留言嗰度咧問師傅就得㗎啦。我而家就唔舉手，我直接就問。不如咁。同啲特別環節係可以問觀眾㗎。咁犀利？咦，有人問喎，不如我俾啲觀眾享受福利先。幾時有真姻緣？嗱，有個 Jennifer I 就魏小姐啦，就想問下佢幾時有真姻？嗱，首先 Jennifer 有冇嘢要佢提供㗎？唔需要。唔需要。誒嚟啦，嗱 Jennifer 留心啲啦嚇，記住嗌啲朋友仔入嚟啊，分享 share 我哋。幾時會有姻緣係嘛？係有新嘅姻緣。快咯喎！10月、11月。有一個嘅姻緣出現㗎咯喎，OK，咁但係要做少少嘢啊嚇，如果唔係嘅話就會快嚟快走啊。
喺屋企嘅西北邊 ，OK？ 抄低啦，西北邊。放一隻。睇下先啦。嗱，張利華真係攞支紙抄低啦，師傅真係嚟下睇我哋婆仔嘅直播就有呢個好處啦，係咪先咧？呢啲好難得噶嘛，你點樣揾一個師傅可以幫你解答呢啲問題？喺屋企嘅正西，喺屋企嘅正西邊放隻雞。金雞有冇金雞？即係細細隻都得嘅。細細隻得㗎啦。係啦，總之係一個金雞。嗱，放唔均勻。如果要去買嘅話，就買隻金雞啦。係。咁如果唔係喎，我屋企就好似有隻雞嘅公仔喺度喎。就擺到。咁啊慳翻啲啦，唔好買，就咁擺過去。毛公仔咧，毛公仔都得。哦，咁好方便喎，就擺喺西面就得㗎啦。冇錯。淨係咁就期待10月11月啦。期待10月11月。張利華袋唔袋到嘢落袋？會黐埋嚟㗎啦。會黐埋嚟添啊！會黐埋嚟㗎啦。哇，咁好。係啊。喂，你話好踴躍啊！好啦，阿 à? Vivian 就問啦，有個 Vivian Chan 應該女士嚟㗎啦，係啦，想問下啦，指甲店生意啊，佢應該開咗個指甲店啦，而嗱 Vivian， 如果我翻譯錯你就即係傳譯錯你就講翻啦，佢應該開咗個指甲店嘅生意，想問下你佢嚟緊嘅生意點樣？嗱，佢本身個生意咧，今年嘅年頭應該都幾好㗎噃。OK，大概2、3月嗰時候都唔錯嘅。係。咁近排就爭少少，不過要留意翻啦。9月會係真係比較差啲啦。係啦。咁呢2個月嚟緊都會麻煩啦。咁就留意下啦。公司即係佢嘅指甲店嘅公司，佢嘅西南位置，睇下見唔見到一啲水性嘅水嘅物體，譬如話呢啲水瓶啊、花瓶啊，一啲擺水嘅器皿啊，或者甚至乎係遮啊，我哋落雨嗰啲遮啊，水靴啊、酒啊呢啲咁嘅酒瓶同水有關嘅嘢，全部拎走佢。咁我又想問下啦，譬如有全部同我拎走佢，唔好擺嗰個位置就得啦。因為而家呢一啲嘢就係困住咗佢嘅生意。如果佢嗰個位置啦，假設咁問啦，咁啱嗰個位係一個洗手間位，咁點算咧？咁就麻煩啦，呢個係最麻煩嘅問題啦，係啦，呢個係一個最麻煩啦。咁盡量去攞走佢啦。咁如果係話洗手間嘅，咁最基本 keep 佢乾爽先，唔好濕濕立立啊咁嘅嘢啦，係啦。咁哪怕入邊真係你本來係擺咗啲遮啊嗰啲咁嘅嘢咧，都要拎走佢。Sorry， 我講漏咗一樣嘢，鞋都屬於係啊。鞋都係。點解咧？點解？鞋都屬水嘅。哦，係啊，係啊，真係長知識，我真係唔知。咁就7月8月就會努力少少啦，咁就年尾會好啊。年尾會好，捱多2-3個月。不過如果攞走啲啱我哋講緊嗰啲嘢咧，咁已經爭好遠㗎啦。同埋佢，你問下佢啦，有冇做教學嘅嘢？如果可以做教學嘅嘢，呢2-3個月可以 focus 喺教學上面。哦，即係教人去做咩嘅話？做 gel 甲。做 gel 甲。係啦係啦。教下人做 gel 甲。OK。同啲人做下啲crossover 啊、workshop 啊嗰啲，我都覺得好好嘅呢一個。合作要合作。合作。嗱咁啊，曹師傅解答咗咁多嘢，係咪需要幫我哋 share 呢個頻道出去先？梗係啦。嗱，記住啦。我哋嘅朋友仔幫我哋分享 share 我哋嘅頻道先，我哋要多啲朋友仔入嚟嘅啦。Vivian 咧，頭先曹師傅答咗你㗎啦嚇，啲題目你自己就盡量抄到，因為我見到不停有啲朋友仔入嚟啊。阿 Vivian 應該啱啱有啲合作嘅機會啊，叫佢把握下。係。誒，有啲合作機會喎，你要把握下。要把握下。係啦。要幫我哋 share。係啊 ，share 嗱，幫我哋 share 咗先，多啲朋友仔入嚟先嚇。我哋大家都其實都想。你多啲嘅朋友俾阿曹師傅幫到㗎嘛？梗係啦，咁難得我請佢上嚟，真係好難得㗎，唔係咁容易。係啊，同埋佢即場答大家問題喎，仲要係嘛？好嗱，另外咧就再我哋咁夠時間再問下啲朋友答下啲問題啊。可以啦，問多幾個啦，盡量問多啲先啦。好啊好啊。如果我哋封呢個環節就可能係9:3咁上下啦。好，咁我哋再答下先啦，答下先啦，難得上嚟啦。咁啊 Annie 就話係啦。我要嗰個朋友一定要 share 咗先答。好，我要 share 咗先答。嗱，咁不如咁啊！嗱，我哋而家呢個咧，
我哋見到你㗎，有冇個標誌咧？有分享 share， 你幫我哋 share 咗啲朋友仔先。Hello，阿 Bella 同你 say hello 啊。Hello Bella。Hello。嗱，咁你哋 share 咗咧，你打出嚟嘅問題咧，我哋由頭再嚟過。你打出嚟嘅問題咧，我哋先至會答。嗱，Jennifer 好乖啦，因為師傅答咗問題咧，佢已經 share 咗啦。我見佢有個 tick 啦，係啦，就係咁簡單。幫我哋 share 咗先，因為你自己享到個福利咧，你唔可以咁樣㗎嘛，係嘛？我哋要係啦，都想你朋友好㗎嘛，我哋要分享下。不過咧，嗱，我哋等啲朋友 share 下之餘咧，我突然間，我頭先一路咧，唔好意思，師傅，我個鼻比較敏感。我頭先我控埋你嗰度，我聞到你有一陣香味，嗰個香味好 fresh， 好特別㗎喎，嗰種香味。嗰個特別咪係就係我哋上次我哋做嗰個嘅香水咯。你今日都有噴咗？我今日噴，基本上我都有用嘅。你日日都有用嘅。係啊。OK，咁得意。咁你今日係噴咗啲咩類型嘅香水？屬於我自己嗰隻類嘅，係我嗰隻屬水嘅。屬水嘅。同埋好似聽你講咧，我有啲朋友有 follow 你啲頻道，你好似係咪近排出咗啲新嘅嘢？係啊，近排出咗個叫做淺淺香水。係啊，咁特別主力係 for 一啲偏財嘅 fast money 嘅。我諗大家都好中意。就唔係正財啊嚇，即係如果正財佢都會有嘅，但係就偏向少少偏財多少少啦。係啦，即係噴咗容易啲係去招一啲 fast money 翻嚟。咁就噴咗，即係如果譬如我入賭場咁，算唔算啊？呢啲屬於絕對係啦。咦？絕對係啦。咦？嚟緊嚇？澳門先我哋買咗先，但係唔知幾時有得賣咧？係咪而家可以用？而家冇啊！而家因為啱啱第一 lock 我哋做完係賣晒啦。你見我咁甜美嘅聲線，我就話：咦，我哋好一啲好多啲朋友咧都好幫襯，咁就即係都 support 咗。好快就我諗一出幾百支就已經3日到就冇晒啦。係啦。唔緊要。唔緊要嘅，可以再做，可以再做。咁你記住通知我咯，師傅。因為佢用法嗰陣時候都有啲特別嘅。係啦。咁買即係到其時，如果真係買嘅朋友，你會教佢點樣用法嘅。係啦。OK，好啊。同阿 Rocky 做㗎嘛。係啊，我記得。Rocky 佢自己都有做，佢有噴啊嘛。佢就係噴得犀利得滯咧，就真係接啲 job 接到而家病咗咯。係啊，佢真係話，佢話噴完之後好誇張，好快啲錢翻嚟。係啦，但係佢話太忙啦，頂唔順啦自己。就捱病咗啦咁樣。唔緊要啊，係嘛？唔緊要。我啱啱先同佢通完電話都。係。好，嗱，我再睇下先。阿 Annie 啊，嗱，你嗰條問題咧可以答你嘅，不過你記住幫我哋 share 咗先喎，分享咗啦。係咪 Annie 幫我哋分享咗啦？佢就寫咗分享咗。但係你睇唔睇到㗎？你後台？等我研究下先。唔緊要啦，我哋信佢㗎嘛。照答啦，係啦，照答啦，咩問題啊？佢話咧，佢應該想問阿女女嗰啲，我睇翻你之前先，因為佢突然間就去到阿女嗰個情緒問題啦。應該佢問佢嘅女幾時會轉好？原來佢女女咧係有一啲嘅情緒問題。情緒問題好大鑊喎。同埋都可能兩母女係咪？應該係咪？係應該係啦。Annie 係媽媽，佢就想幫阿女。女係咪？係啦。咁媽媽同女女有時候都因為個情緒問題有啲口角啊咁嘅嘢發生啦嚇。咁唔好太過擔心 ，OK。咁要做少少嘢，留意下屋企嘅東南位置啦。OK， 東南位置唔可以又係個水嘅問題，都係水嘅問題。不過今次啱啱我講嘅之前佢有聽到嘅話咧，所有啱啱我講嘅屬水嘅問題嘅啲嘢咧，全部都要拎走。東南位置今次係 OK， 加上多一樣嘢 OK， 你應該屋企咧喺個東南位置嗰度咧會有一啲比較大型嘅金屬物品喺度。OK， 咁嗰個都要拎走佢啦。因為嗰個會直接會令到阿女女個心情差，OK， 同埋有時候比較火爆可能，好敏陣啊，好敏陣睇唔順係啦，咁所以一定要攞走嗰樣嘢咯。係就東南位置啦，記住啦嚇。阿 Annie，你記住留意下你屋企東南位置有冇啲屬金屬嘅嘢？可唔可以講下？譬如嗱，我哋一般都知道金屬嘅嘢，會唔會頭先好似鞋原來係水，會唔會有特別嘅嘢原來係屬於金屬？我哋唔知嘅咧。一般喺奇門遁甲咧，佢係一般都係擺錯咗一啲嘢，擺咗一啲多餘嘅嘢。多餘嘅意思即係話，可能你無端端擺咗個喺度嚇，嗰個金屬可能到一啲大件啲嘅金屬啦。係 ，which 係你講緊係唔用嘅。係。你如果擺咗個風扇喺度嘅，你成日都開嘅，咁唔關事嘅，你可以繼續擺喺度嘅，唔關事嘅。但係如果譬如話你擺咗
擺咗個劍喺度啊，但擺咗係就唔用個 Iron Man 喺度啊，我明。咁就大鑊啦。即係裝飾為裝飾主嘅，為主唔係用嘅。冇錯啦，冇錯啦。就唔好啦。你感覺到佢係有啲攻擊性嘅。哦，明白。譬如可能擺咗個鉸剪喺度嗯，但係個鉸剪又唔用嘅，但係又擺度，又擺咗喺度，咁又要拎走佢啦。個鉸剪嗰度有個鉸剪。我坐嗰個位咧，即係擺把鉸剪度方便剪嘢食啊。可能你應該冇嗰個影響嘅，你你覺得日日用係冇問題嘅。係啦，你係日日用就冇問題。剪開啲嘢嚟食下。你知我為食日日都會打開啲嘢嚟食。大家如果想曹師傅幫你解答一個問題咧，就希望大家就算解唔解答問題都好啦，就幫我哋分享 share 我哋個頻道嚇。係啦，希望多啲人可以俾阿曹師傅幫到啦。阿 Jennifer 頭先好勁啊！佢話咧，原來之前佢真係有噴啲香水，幫佢賺咗6位數字。咁犀利啊！咁犀利，即係你有留意開你嘅喎，原來 Jennifer 都係啊。好，唔好意思問多一句，西南位係指屋企定係間店？哦，頭先 Vivian 嗰個就係啊，師傅答咗你啦，係間店鋪啊。當然啦，我唔介意咧，你屋企都睇一睇㗎嚇。即係如果屋企一樣都係最好拎開佢啦。哦，雙管齊下就更加好啦，係嘛？好啦，另外咧，同埋啱啱講緊啦，要揾嘅嘢一定揾得到㗎，唔會揾唔到出嚟㗎。只要細心啲，係啦，一定揾得到出嚟㗎。So far我哋開奇門遁甲未試過揾唔到嘅。係啊。咁唔緊要啦。就係因為你擺咗嗰樣嘢喺度，所以令到你而家有呢個問題啊嘛。所以你一定要揾出嚟。係啊。一定要揾嗰個原因出嚟。明白。好啦，咁阿 Leanne 問啊，佢話支香水幾時翻貨？好，大家都聽到錢。幾時翻貨？我估大概都要再通知啦。係啦，起碼都要個零兩個禮拜啊。哦 OK。個零禮拜啦，我估。唔緊要啊，師傅。真係因為真係做嘅，你出邊揾唔到嘅。係。再同我哋睇下有冇機會再上得嚟一次介紹。我本來諗住今日都攞個 sample，跟住佢都係冇啦，冇晒啦 ，out of stock。咁啊搞唔掂啦，係嘛？冇辦法啦。好，咁啊唔緊要啦。咁啊好啦，我哋再答埋阿 Mon Chi Chi 先。好啦，佢就話啦，佢問佢喎幾時有真姻緣啊？OK， 佢呢個 case 就真係過埋今年先啦，今年都未必有啦，係啦，今年都未必有啊嚇。唔好喊啊，Mon Chi Chi。係啦，喊就唔需要喊嘅，不過我覺得你稍為要改善少少啦。我因為我見到你咧有陣時候少出門喎，即係少出去啊，少識人啊。OK，咁你呢個要改變啦。即係韞住自己都識唔到人啦，係啦，你識人都要主動啲先得㗎嘛。嚟緊呢幾個月我都見唔到會有啦，要去到出年啦嚇啦。你可以留意下出年嘅4、5月。4、5月係啦，就出多啲街啦，出多啲街，係咪都日日？佢有機會係今年嘅11月同埋12月會有嘅一個姻緣出嚟嘅，不過呢個姻緣會係新歷，我講嘅都係新歷啊，咁就會有嘅，但係呢一段嘅姻緣會係好快嚟快走啊。係啦，冧住呢個係啦，即係可能大家開心下啦，係啊。如果悶得滯，想開心下，咪11月出下街咯。如果唔係，就留翻啲集中力喺4、5月啦。出年嘅4、5月係啦。嗱，Mon Chi Chi記住啦，出年4、5月啦，係你個好時機啦嚇。同埋要爭取啊，要快啊，因為呢一個係會突然間出現嘅，佢一唔留神就冇咗㗎啦。係啊。喂，真係要留意咯，Mon Chi Chi，要捉住喎，係咯，冇㗎啦，係啦，冇咗㗎啦，絕唔會係車過車嗰啲，唔係嘅，即係今年嘅11、12月出現嘅感情，同埋出年嘅4月、5月都係會好快嘅。即係一捉唔住就冇㗎啦，一捉唔住就冇啦。咁啊，加油啦嚇，Mon Chi Chi，希望你嚇。另外咧，頭先咧好勁啊，阿 Annie 話，佢話曹師傅你真係好勁啊，佢話你知佢會同阿女鬧交，真係。唔係講假㗎，大家真係㗎。你記住幫我哋分享 share 我哋個頻道，因為一陣間我哋仲有好多嘢咧會同大家介紹下嘅。咁所以咧，大家真係要幫我哋 share 下。如果唔係請阿師傅上嚟做，係啊，你大家幾開心啊？係咪？你又問到你自己想問到嘅嘢啦，啱啱先？好嗱，另外有一個咧就關於佢自己啦。阿張生啊，應該係唔係喎？張軒琪，張軒琪可能女仔嚟㗎，係啦。佢就話佢隻手啊。佢就右手痛咗好耐啊！咁問點算？點算？
有冇得睇㗎？點算？呢條問題咁點算？有少少空泛喎，你係想問幾時唔痛啊？定係咪應該咁樣問會好啲？佢嗱，其實咧，佢個手咧，我都唔係好驚喎，反而調翻轉啦，我會覺得thank you， 我有啲焗喺度，今日唔知做乜鬼。係啊，啲冷，我哋睇到燈光射住咧，冷氣唔到。佢咧佢而家見到啦，調翻轉啦，佢見到有手腳有問題，係手同腳，但我驚係腳嗰邊都要注意下少少。哦，有時係㗎，因為你手痛其實掕埋隻腳。即係如果你叫我睇咧，佢呢一度可能係佢個手嘅問題，其實係喺腳部嗰邊過嚟，或者因為我唔係中醫啊，或者嗰啲睇鐵打嗰啲，不如留意下係咪腳嘅問題導致到佢個手會係咁樣咧？明白。嗱，咁留意下啦嚇，真係要留意下。阿 Jo 就話啦，梗係佢係啊，香水得啦，我哋只要乖。好多人追住啲香水聞啦，已經係啦。阿 Mon 師係啦，師傅咪話咗你咯，你咁少出街，又俾你噏中。師傅都話咗你啦，你真係要多啲出街，記住留翻啲精力，出年4、5月咧，你好多啲出街啦，知唔知道啊？講開出街啦，嗱真係嘅，唔好，我都信信地呢啲嘢㗎。嚟緊咧就幾節啦，係嘛？咁都驚驚地喎，7月啦，下個月尾啦，下個月尾開始啊，係嘛？師傅有冇啲嘢？過下留意下，我成日咁中意出街玩，你睇我嘅已經知。首先大家要知道啦，鬼節嗰陣時候就啱嘅，所以如果你露個額頭多啲，露個額頭行得正就冇事嘅，係嘛 ？OK。但係問題係都要盡量避免嘅，係咪？水上活動就少啲啦。哦，明白。真係水上活動先，好嘛？大家注意下。如果有出去玩開遊艇嗰啲，我估即係遊船河嗰啲都好知道嘅。有個不成文嘅規定，佢哋7月鬼節嗰時候，佢哋好少出海嘅。哦。釣魚啊、潛水啊嗰啲咧，都唔去嘅。OK，咁呢個要小心啲啦，咁注意下啦。咁啊，墳場啊、夜街啊、夜店啊，都盡量少啲去啦。係啦，因為嗰啲地方係。唔好去飲嘢啦。我嘅煲劇。嗰啲地方係特別多嘅。係啦，咁樣咯。咁如果係嘅話，其實今日都有一個嗰個嘅牌嘅。咁啊，大家都可以等陣去有需要嘅話，都可以請翻去啦。咁呢個牌都好得意嘅。不如可唔可以攞出嚟俾佢哋睇一下好，係啦，嗱，大家俾鏡頭睇下先，呢個牌係啦，我哋俾啲觀眾望下，係咪師傅講緊呢一個牌啊？係啊，呢一個，呢個係一個。可以講下咩嚟㗎，師傅？一個係用旗艦沉香去做嘅。係。OK， 唔緊要，我哋繼續下佢哋。呢個係旗艦沉香去嘅，旗艦沉香我有聽過，因為咧有時我飲一啲台灣茶啦，都有啲叫做旗艦沉香茶嘅。佢咧係咪有一股？咦，有啲香味㗎喎！好香嘅，好香嘅。同埋咧聞落去嗰種感覺咧，好舒服嗰種感覺。其實旗艦沉香咧，其實沉香呢樣喺修禪嗰啲會用嘅。禪即係佛道嗰啲佛家嗰啲。係。咁佢哋本身呢一個木咧，我哋都可以叫做一種叫做靈木嚟嘅。係。係啊，靈木嚟嘅，所以。已經有安神定魄啊嘅功用，咁加上有辟邪嘅，係啦。咁如果話大家，譬如話真係要下個月要成日走嚟走去啊，又或者係可能要出入一啲大酒店啊，又甚至乎話成日都要因為要做嘢而要出夜街啊，成日走嚟走去揸車啊嗰啲，小心啲嘅話，咁可以請呢一個翻去，可以辟邪嘅。咁咪係更新嘅，更新同埋掛喺架車度都得嘅，都得嘅。咁即係譬如我真係想7、8、9月即係嚟緊啦，咁我想去夜街，真係嗰一日，或者係真係咁不幸屋企有人即係拜拜咗啦，咁我要去嗰啲地方，我就係要帶住呢一啲就會好啲。啱啱做直播之前都俾過你睇啦，我叫你 feel 過啦，係嘛？頭先咧，我想分享下，咁師傅叫話你揸住佢啊，咁佢你揸住佢發唔發現震？我話我咧 feel 到嗱，講真震嗰下我 feel 唔到，但我話有一種好大嘅力量，好似抓住我隻手，因為你見到咧，呢個係沉香木啦。咁見到你佢入邊其實有寫住一個嘅種子咒喺度嘅，咁就係 Om Mani Padme Hum。咁呢個嘅咒大家我估都好熟啦，係咪啊？其實喺呢個咒入邊，本身呢一個咒咧就係好大能量嘅本身。OK，加上等陣我哋會做一啲加持。能量。所以變咗揸住都會 feel 到佢嗰種能量，好似有嘢抓實我嗰種感覺。爭好遠嘅，爭好遠嘅。係啦。所以係經過加持就唔係普通一塊嘅即係沉香木咁樣去俾大家啦。當然呢個絕對係咁樣啦，係咪先？有經過師傅啊，我哋加持。咁譬如頭先我講開一開始話啲朋友啲 project 好運滯啊，呢啲會唔會都可以幫到佢咧？呢一個有㗎，有時候因為我哋思緒太亂，
咁喺呢一個 Omani Bambang Home 咧，你佢有一個令到你安心，OK， 令到佢舒服，有時候唔會做錯決定係最重要。係啦。咁呢個都幾好喎，其實即係我基本上我買呢個，我就已經可以放好多嘢㗎咯喎。係啊，即係等於我哋有時候都睇下電視嗰時候，咪話觀世音菩薩、觀世音菩薩南無阿彌陀佛、南無阿彌陀佛呢個咒係比佢更加大嘅。OK， 名為咁樣觀世音菩薩、南無阿彌陀佛都係好大嘅一個能量喺度。講已經係一個好大嘅能量。咦，咁非常好喎！譬如我去旅行嚟緊，會去日本咁樣，我又可以帶住佢，又非常之方便。因為其實呢啲我哋所謂嘅叫做法器啦，咁法器最重要其實係佢個形態、佢個形式係最重要嘅。其實貴重與否其實唔重要。係最緊要係有冇。同埋佢呢一個本身係有個能量，因為佢係用沉香木咧。沉香木咧，因為最好嘅就係用啲原始嘅嘢嘅。係啊，你出邊可能會有用金去做嘅。係啊，黃金去做夠晒貴氣係咪？但係黃金佢都係天然嘅嘢，但係同比起木嚟計係爭好遠咯。同埋我中意咧，嗱呢個黃金嗰真係銅銹味啦。我中意佢呢一個有個沉香味咧。啱啱冇錯，因為你一亂，你個人一亂 ，OK， 你就問下佢，你就問下佢咯。做咩決定？係啊，都錯係啊，穩陣嗰下係嘛，都幾好喎。咦，頭先冇錯，我都想講呢一個係啦。係嘛？頭先阿媽媽同個女女成日嗌交咁咪啱咯。聞一聞先，係啊，等佢喺舊哪怕你唔掛，可能擺喺間睡房入邊都 OK 嘅。哦，即係擺喺女女個枕頭隔離或者咁啊。擺喺睡房隔離。哦，咁都叫。其實掛喺書包嗰啲都唔得呢啲。讀書咁都得嘅，不過唔知學校俾唔俾咧。哦。係啦。入邊咯，銀包裏邊咯。銀包就粗咧就係。係又驚揩到佢係嘛？會唔會咧？唔會啊嗬。唔會都會嘅。呢啲純天然嘅嘢嚟嘅，冇事嘅。OK。咁啊，呢一個可以幫到頭先我講，譬如我啲朋友仔啲 project 做得唔好啊，或者突然間唔得，呢個可以幫到啦。咁譬如頭先嗰啲成唔見錢嗰啲咧，即係我哋最罩忌呢個嘅作用得唔得咧？定呢個有佢個用處喺度，但係如果你話真係成日跌錢嗰啲咧，我哋講形態啊嘛，係啊，跌錢咯，跌咗錢咯，形態我哋會用第二啲嘅形態上去咯。咁點咩嘢？一個錢咁樣嘅你嗰個形態？唔係，我哋係個鎖嚟嘅。一個鎖？係啦，鎖都係用沉香木。即係鎖住啲錢咁解？誒，咁得意，有冇嗰啲嘢有冇帶嚟啊？師傅今日？有。咦有喎？咦，阿師傅真係帶咗嚟喎！佢呢個真係咧個形態係一個鎖嘅，大家觀眾睇唔睇到啊？一個鎖，咁呢個係真係以平安鎖。平安鎖，平安如意鎖啦，你可以叫做，因為鎖你會見到咯，我哋就要鎖住啲錢。係。任何嘢我哋都可以鎖住佢嘅。係。OK，錢又好啦，感情都好啦，你見到佢做嘅嗰個形態咧，都係比較圓滑少少，所以亦都令你人緣嘅。係。係啦，因為有好多嘢就係咁問題係太易漏走嘛啲嘢，我哋所以要鎖住佢咯。形式、意念，我哋一定好似睇風水咁咯，係咪啫？你都知我專門都係幫人睇風水啊，係咪？風水呢啲嘢其實就係話要個形態好重要，個仗義好犀利嘅要，係咪？咁啱啱呢一個佢個仗義就冇呢個鎖咁犀利咯，即係成日跌錢嗰啲朋友就應該係呢一個。但 powerful 佢保護出去旅遊，收居勞動就呢一個。哎呀，好貪心啊！咁我可唔可以同時間買兩樣，我擺埋一齊咁樣得唔得㗎？當然可以啦。都可以嘅，OK，即係可以。唔係買係請啊，請就原來叫做哦，哇！呢啲真係活到老學到老啊！咁我想請佢就可以一齊咁樣。可以請嘅，可以一齊。呢啲都係咪有限定係點樣？有冇唔多啊，好似今次係啊。嗱，我哋講下先呢一個咧六字真言木牌啦。我哋今日咧做緊呢一個咧嘅直播嘅優惠。阿桑講，係阿桑講，你講係。冇，你講。你呢個六字真言旗艦嘅木牌係啦，旗艦沉香係嘛？係。係啦，大家可以睇一睇佢嗰個。同埋阿曹師傅會同我哋做加持嘅，係，即係真係一定啦，師傅要幫大家留喺度啊！等陣我都會同你大家講一講乜嘢叫做法器，請咗翻去應該點樣去做，係啦，係啊。
唔係請翻去擺喺度。咁我可以請翻去擺喺度就係冇意思啦。我好明顯佢成日都好招嘢嘅，我好想請呢一個咁樣。OK。我哋不如首先講兩句關於法器啲嘢，不如。好啊好啊。嗱，但係講法器啲嘢之餘咧，因為我見到一紮人咧，同阿師傅打下招呼先，唔好意思啊。Hello， 嗱，好多觀眾咧都同你打緊招呼啦 ，miss 咗好多，唔緊要，阿飛你可以睇翻重播啊。嗱，一陣間阿 Chris 啲問題，一陣間我哋再答翻你嘅。咁阿 Cam 英虛就同你 say hello 啦。Angela 再答下一啲問題 ，Hello Peter 同你 say hello 啦，亦都 Oliver 啦，係啦。阿 Rocky 話佢喺度啊，喺度啊，我見到你啦 Rocky， 係啦 Oliver 繼續同你 say hello。好，嗱咁我哋一陣間先再再有時間答大家問題啊，好想要好，一陣間咧先至再教大家咧點樣可以請呢一個嘅嘢翻去。好，阿師傅可以繼續講翻你嗰個先。好啊，大家可能都會喺坊間啦買咗好多嘅一啲請咗一啲好多嘅手繩啊翻去。大家會唔會發覺一個問題就係話點解次次請咗翻去之後頭嗰幾個月咧，真係 feel 到好似有效。係啊。跟住大下又好似覺得冇乜用啦，冇乜料到啦，咁樣開始。點解咧？其實原因咧係啱啱大家請咗翻去嗰一剎那咧，真係對方有加持過落去噶嘛。佢有個所謂個內功心法，有啲內功，有啲功力喺度噶嘛。咁所以你啱啱請咗翻去之後咧，係會有用嘅。點樣 anyhow 都會有啲用喺度。但係隨著時間過咧，佢就會越嚟越弱，越嚟越弱。咁就變成咗一個普通嘅首飾。就唔係一種法器，就咁戴串鏈咁樣。係啦。咁所以好似呢啲我哋其實咁應該點做咧嚇？其實任何嘢都可以做法器嘅。係。OK，咁任何嘢都可以做變成一種法器，哪怕呢個線咧，大家可以講下見下啦嚇。係。咁好似呢啲都可以做一個法器啦，當然係咪？哪怕簡單啲，一副眼鏡都得。誒，其實當然啦，呢個係塑膠嘅，冇乜用。OK。我以為咦個眼鏡都幾好喎，係嘛？咁其實咧，我哋最主要第一樣嘢咧，就係一個法器咧，我哋要做一個叫做啟靈嘅動作。係。啟靈，開啟個啟 ，OK， 靈魂個靈，啟靈嘅動作。咁就係話，因為純天然嘅嘢，佢係可以吸收一個能量。係。講得圓啲叫做日月精華，係咪？咁我哋要啟靈，令到佢，因為我哋本身人咧，我哋係吸唔到噶啦，已經。係。好難吸啊，除非你做修行啦。咁如果唔係嘅話，我哋要靠一啲好天然嘅花草樹木。去吸，大地靈氣我哋叫做。咁首先我哋要令到呢一個法器變成一個開啟咗、啟靈咗之後，佢就可以代替我哋去吸。咦？咁吸完之後，OK，即係話我哋而家今時今日我哋請咗翻去啦。我哋請完翻去之後，我哋要做一個叫做而家時候好興嘅叫做 connect。點樣 connect 佢咧？即係可以連結。OK， 你要令到呢一個塊木牌或者呢個鎖係知道你係佢嘅主人。咁點啊？我係你主人咁樣，點樣做咧？差唔多，類似咁樣，唔係好難，差唔多，但係就多少少步驟嘅啫。咁詳細嘅話咧，你請咗翻去之後，我哋會有個 WhatsApp 又好，我哋有張紙仔都好，我哋會話俾你知，好簡單嘅啫。係啦，會寫翻俾大家，因為你要話俾佢知你係佢主人，佢吸咗一啲好嘅能量之後，佢會導翻去俾你自己嘅身體上面。就 rather 就係你就咁，佢有你請，咁佢有佢放咗喺度，咁但係又俾唔到你咯。即係好似即係養咗隻狗咁樣係咪？佢有佢喺度，我有我喺度。係啦，冇錯啦。咁又唔理佢。你買咗個寵物翻嚟，或者你領養咗翻嚟，你又唔理佢咁樣，咁好多特別嘅喎。係啦，完全唔聽你話。咁你要養佢咯，法器都要養嘅，你要保管下佢嘅好啊。唔可以令到佢污糟啊！呢啲係好 standard 嘅嘢嚟㗎啦，基本嘢嚟㗎啦，一定要做嘅呢樣嘢。如果唔係佢嘅力量就係會越嚟越弱咯，弱到有朝一日就變咗一個嘅普通首飾啦。係啦。咁其實點樣啟靈係咪個個都可以做到㗎？啟靈我哋會幫佢做咗㗎啦。係啦，啟靈我哋，但係連結要自己做啊！我幫你唔到。開完個 WiFi 都要入密碼啦。冇錯，你都要 connect 㗎。呢個密碼自己要撳。你要連結到呢一個嘅 WiFi 你先得㗎。我哋呢度有 WiFi，但係要有個連結。你要撳，我哋有 WiFi 俾你，但係你都要撳翻個密碼。我好即係坊間最大問題就係冇連結呢個問題。係啦，亦都冇得教。係啊。你肯連結同冇連結係爭好遠嘅。因為呢樣嘢係我同你有關係，有 connection，佢先叫做保護到你啊，幫到你啊嘛。係啊係啊。
好啦，嗱，因為我哋剩翻少少時間之後有烽煙嘅環節，咁我哋不如咧再講下，因為有啲朋友仔都有啲問題啊，師哥可唔可以幫佢答埋先啊？因為我諗佢哋今日盡量答多少少。係啦，嗱，記住你個朋友仔趁氣講一次，幫我哋分享 share 我哋個頻道啊嚇。好啦，咁咧就阿 Chris 就話啦，佢想問下農曆新年後啊，譬如新歷咧3、4、5月工作同收入，你講今年？係啦，今年佢話都唔錯得，都好不錯嘅，好順嘅。但係2月後開始好好喎佢。係啦，但係佢話6月咧就開始突然間 drop 咗落嚟啦。7月咧直頭係好似冇回覆添啊啲客。係。佢6月咧，佢就有個我哋叫做非公格啊，即係喺嗰個叫做奇門遁甲入邊。咁就代表佢有筆錢係本來諗住落咗袋，突然之間就飛走咗。係啦，咁要注意少少啦。嗰個你屋企嘅佢屋企嘅正南位置，而家應該有啲攻擊性或者好大嘅物件喺度，要拎走佢。OK，唔單止淨係講緊金屬金錢，大件嘅嘢係大件嘅嘢添，大件可能起碼都有1米咁大件嘅咧，1米嘅高度到啦。係咧，有啲大件嘅嘢。即係嗰樣嘢係唔係成日用嘅，但係就擺咗一件好大。擺咗喺度。嗰件嘢就一定係。係啦，你叫佢移走咗佢先。移走咗佢。係啦，佢啱啱個問題仲有啲咩話？阿 Chris 話佢冇啊，佢就係話6月開始走下坡啦，7月直頭啲冇回覆啊，可能啲客啊或者係。佢7月8月咧，佢係有好多生意或者合作係有埋嚟嘅。講到好似好誇張好添嘅，但係全部都落空嘅，應該會係。好慘！佢就係話冇回覆啊，冇回覆落空，其實幾好㗎。佢呢7月8月咧，如果就咁睇佢 feel 到應該好好添啊，因為好多合作啊，同埋生意問佢啊飛埋嚟嘅應該，但係因為落空波 OK。Angela 唔好意思，佢話有啲細聲，係咪？聽係嘛？都細聲，可以唔好意思啊，師傅，我幫你整高少少，唔好意思。其實我有冇開到？有開到，可能個喉嚨高少少，係。睇下可唔可以？咁你叫佢做一樣嘢啦，就喺嗰個嘅西南偏西。西南偏西。特別少少啊！西南偏西咪就係西南。係。西南偏西要放隻馬騮喺度。哦，公仔都得，乜都得。如果要真係要去買嘅話，就買隻啡色嘅馬騮。啡色嘅馬騮，記住係啦 ，Chris 啡色嘅馬騮啊，擺喺西南偏西啊，係 ，OK，咁呢隻馬騮有咩用咧 ？OK，嗱咁樣講，我哋今日開嗰啲全部都係叫做時空盤嚟嘅，係，咁啊可以幫到你過去嘅或者嚟緊嘅3個月，前後3個月到啦，咁就佢擺咗之後好快嘅，佢快靚正，係，簡單啲講句，好，但係呢個快係代表咩咧？好快你就會改善到。但係佢個快字亦都代表好快就會用完㗎啦，呢個力量，得唔得？明白。佢唔係擺一世嘅，OK， 3個月到㗎啦，好事就會發生完，佢隻馬騮亦都係用完㗎啦。除此啱啱我哋講嘅嗰啲嘢都係。OK， 同埋你大家要記住一樣嘢，即係唔好諗住擺一世嘅一路喺度，就一路有呢樣嘢。冇錯，我哋解決佢嘅燃眉之急先。通常我哋用奇門遁甲就係解決燃眉之急，因為我哋大家講真，我哋都冇你嘅時辰八字，咁就睇唔到你其他啲比較 details 嘅嘢咯。大概嘅嘢。係啦。仲有一個客問題，咁就成日有啲人咧話。有啲公仔啊，擺喺度好耐啊，跟住然之後咧就會有啲邪靈入咗去啊。會有㗎，你唔理佢咪會有咯。係啊，佛像都會有啦，何況公仔啊？公仔都會。係佛像都會有啊。佢好驚，因為佢好中意公仔，擺好多公仔㗎。有啲邪入去咯。係咩？係啊。你唔好諗住佛像一定冇事。呢隻好驚。公仔都有。係啊。咁公仔就唔好亂擺咯，即係簡單啲，我哋睇風水啦。屋企擺得越多公仔咧，亦都代表越多小人嘅。係啊，我諗喺坊間都有啲人講過㗎啦。咁其實係真係嘅。越多公仔越多小人啊！真係。我冇公仔㗎。擺出嚟當飾物咁樣樣。係啊。但係如果抱住嚟瞓覺咁嗰啲冇事嘅。抱住嗰啲咪多過枕邊人咯。咩多過枕邊人？戒咗佢啦，係。即係總之都唔好啦。多咗個小三或者小四咁咯。係啊，係對方多啊，尤其是係人形公仔啊！如果你譬如你係嗰隻公仔係唔係人形啊，冇乜所謂啊。咁有啲中意個 artist 又將佢一個 cushion 攬住咁樣嗰啲，都係人形公仔咪啊！我嗰啲係公仔嚟嘅。係啦，
係啦，唔係人形就唔關事啦。咁樣，唔係人形就唔關事啦嚇。係啦。我記得放隻馬騮啊。係放隻馬騮。好重要啊！好嗱，再搭多一個啦，可以嚇，因為都差唔多個。係啦。你擺完隻馬騮，你會發覺即刻有啲生意就可以 confirm 得到㗎啦。咁下次我哋再有機會再，如果再開直播，再上嚟話翻俾我哋知，幫唔幫到你？睇下幫唔幫到你係嘛？好啦 ，Angela 咧就話啦，佢話啦，師傅我有個客咧 hold 咗我件貨好耐啊，都俾咗一半訂金㗎啦，但係始終咧都唔肯找一條尾數。佢話：唉，點樣先可以令到佢即係快啲找埋條尾數俾我咧？咁樣。得。嗱，我哋唔係掟你牙，師傅真係。呢個佢比較難少少啦，呢一個。OK， 佢雖然佢個客係俾咗啲訂金佢啦。OK，你話叫佢再俾埋個尾數，可能而家個客佢係真係唔係好想要啦，已經。佢唔係好想要啦，係啦。咁既然係咁，係咯。呢啲得幫唔幫到佢？請呢啲幫唔幫？或者 hold 住嚿錢得唔得㗎？佢都難啲啦，因為佢本身佢個問題唔係喺嗰個係呢位女士個身上，係喺個客嗰度嘅問題。哦，明白。係啦。可以留意下嘅，試下啦，我哋盡量做。不過個機會率唔高啊，呢一次。係。喺嗰個嘅佢公司又好，佢屋企都好啦。係。咁就留意下個正筆位置。正筆位置有冇一啲壞咗嘅嘢？或者一啲藥物擺咗喺度。如果係嘅話，要拎走佢啦。如果壞咗嘅嘢，你就要一係就修理咗佢啦，一係就抌咗佢啦，就唔好擺喺嗰度啦。垃圾啊嗰啲都係啊。明白。嗱咁啊 Angela 自己留意下啦嚇，師傅咧都話雖然幫助都不大啦，因為有啲嘢已成定局啦，咁但係希望都可以幫到你。咁你自己試下睇下會唔會即係可以幫你幫到下手咁樣啦嚇。係啦。有許小姐啦，就已經報咗名，就封煙。哦，好，咁我哋俾打電話俾佢。好啊，咁我哋等下許小姐。嗱，我哋等一等下接駁許小姐嗰個環節啊。佢自己去同阿師傅有啲問題可以直接問師傅。喂。係啊，係啦，咁我哋交個電話俾師傅，因為驚有啲私隱問題。係啦，咁有型我都第一次喎。Hello， 你好。係啦。係。師傅。係啊，係你嚟嘅。係你想問乜嘢啊？係。係。OK， 明白。好，你等我一陣啊。好，我明白佢嗰個，佢個問題就係講緊，係啦，佢個問題就係其實講緊佢係喺個大陸嗰度啦，就有個爛尾樓，想睇下會唔會話幾時可以收翻到啲錢。係啦 ，OK， 嗱咁樣啦。佢而家喺呢一件事上邊咧。佢個真係落咗空啦，已經落咗空亡啦。落咗空亡即係意思，即係好似有個窿跌咗落去啦，已經嗰層樓啊，嗰層樓啊，直頭佢係落咗落去啦。應該俾曬訂，應該冇乜機會啦，冇乜機會啦。即係叫爛尾樓咯，真係。係爛尾樓啦，係爛尾樓。但係就嗱，第二啲方法可以賺翻嚟咧？報告下咯。或者唔理層樓，其他賺翻嗰層樓嘅。呢個就係我而家可以係咁樣可以幫到佢咯。嗱咁樣啦，啱啱講係貴姓？許小姐。許小姐其實個質素又唔差㗎喎，佢應該揾錢都幾勁抽喎。所以佢先可以買咗樓。好犀利，佢都幾犀利下喎。但係估唔到爛尾咗啫嘛。估唔到爛尾咗。好，比較多少少嘢做。係。第一。就係要佢係喺呢一個嘅東北方面，屋企嘅東北 ，OK， 放隻貓，放隻貓嘅，OK， 唔係真貓嘅公仔，係啦，可以嘅，係啦，要綠色嘅，
綠色嘅貓嘅擺設。OK， 綠色 OK， 要放一放落去先。係 OK， 另外一樣嘢咧就要再放多一樣嘢啦，亦都喺呢個嘅西南位置。OK， 又係要啦，放隻馬騮都要放隻馬騮， OK 佢要放即係兩個位置都要放，係。好唔好啊？咁起碼賺翻多啲錢先。哦。都會有啲錢翻嚟。但係正如師傅講佢係但係3個月左右嘅但呢啲嘢。係佢層樓就應該冇㗎啦，係啦，無疾而終啦應該。唔緊要，賺翻嚟就可以啦。可以佢有賺錢能力啊嘛。唔緊要，佢個盤 OK 啊。哦。佢個盤 OK 啊，佢應該近排忘記悲傷啦，咁啊，許小姐唯有。係啊，佢係咪做緊佢係咪做緊生意㗎？我唔係好清晰。唔係好清晰啊？係啦。如果佢做緊生意，你叫佢放開懷抱地去做啦，佢呢個格局唔錯嘅，佢應該賺到錢嘅，分分鐘今年就可以賺翻層樓翻嚟啦。我又係啲財來財，咁佢真係要呢個鎖啦，係嘛？係啦，要請呢個鎖翻去啦，調翻轉鎖財啊嘛，幫佢。咁啊，許小姐有冇睇緊我哋直播㗎？應該有啦，係咪？咁啊，記住啦。有啲人會覺得可能質疑阿曹師傅啦，但係其實咧，就話點解冇信息，冇個人嘅信息就答到阿曹師傅解答到問題咧？因為頭先係打電話入嚟嘅，因為喺個電話入邊上面已經講咗俾曹師傅知，咁人哋啲私人資料係唔會公開嘅，咁所以你都有興趣或者你想問咧，你都可以私信我哋嘅，我哋都會將你嘅嘢公開。係啦，同埋頭先都講咗奇門泰國界其實我都唔需要佢啲私隱㗎，係啦。係啦，咁大家理解頭先師傅講咗係另外一個。除非太私隱嘅，咪打電話嚟咯。如果唔係，可以喺網上邊寫俾我哋都得嘅，冇所謂。唔好狂打949154打電話就直播啊！不過打電話就可能起碼都一定會解答到係嘛會。係。超搞笑！咁好啦，頭先講開咧呢個鎖啦，咁不如我哋講下頭先跳得太遠啦，我哋講下個價錢先啦，好唔好啊？點樣可以請？係啦，其實想問下咧，呢個大概加持幾長時間？唔係好明你講咩？加持要加持幾長時間？每一次加持你意思？即係譬如我哋而家請呢個法器，咁樣可能每個人都會留個名，咁你嘅意思係幾時先收到貨係嘛？即係阿師傅要花幾耐時間幫手去加持係嘛？哦 OK。需要大概去幾長時間？你預2至3個星期啊，可能。不過盡快啦，因為好似都唔係好多啊，係啊。係。同埋師傅好多單啊，頭先聽唔聽到講啊？佢做香水都未做得切啊，就係因為大家都知道啦，曹師傅咧呢次直播咧，我哋都約咗幾個月啦，係先約到呢場直播。曹師傅咧今次都有帶幾件法器佢俾我哋大家嘅。但係數量咧就唔多，真係唔多，因為加持大家都知道，加持要好長時間先去加持到啦。所以咧，今次咧，因為後台有好多嘅客人喺度問緊啦，問緊我哋有冇而家有冇啊？所以呢度都一次過回覆大家啦。係我哋啲法器咧，真係今晚就要大家搶嘅。明白。好，數量有限，要搶嘅。一定有限，因為師傅嘅時間真係好少要。加持啊！呢啲都要時間嘛。明白。係。咁嗱，我先講下我哋首先第一個要搶嘅法器先，好嘛？就係啦，就叫六字真言木牌啊！呢個咁大家想請佢翻去咧，頭先咧師傅講咗啦，譬如你出外旅行啊，或者隨身啊、車啊，其實乜嘢都可以幫到嘅。呢個六字真言木牌咧，今日咧我哋做緊呢個直播嘅優惠價咧，就係638蚊，638，哇靚 number 係嘛？唔係，但係有冇關鍵字？呢個打個6字，6加幾就得啦。6加幾？係。即係6加，我要1個就1，2就2。OK，咁就可以啦。但係真係638，你冇睇錯，係嘛？個價錢真係冇睇錯係嘛？梗係啦，我真係冇睇錯喎，應該，除非有人抄錯俾我啫。我有冇睇錯㗎？冇啊嘛！你噏得出抄錯就抄錯㗎啦，講錯都講錯啦。所以師傅其實都講咗呢個價錢咧，今次我哋因為都俾咗我哋婆仔呢邊粉絲咧好大嘅優惠。但係師傅又加持又剩，仲要3-2個禮拜。同埋呢個嘢，你就咁買638。同埋請咗翻去咧，大家唔好掛住就咁即刻攞去嗰個叫做即係帶住佢啦。試下擺喺手心揸住佢先。感應下先。係啦，OK。你呢一個係好犀利嘅。係。我就算唔係敏感體質咧，我諗都 feel 得到啊。feel 到。阿 Wendy 有冇試過啊 ？Wendy？
佢係啊，你試下住你嗰種感覺㗎。嗱，你最唔敏感應該係你嚟㗎啦，你試下自己。就呢隻手。阿 Wendy 個樣係嗰啲半信半疑係咩？半信半疑。但係嗱，你找完呢個，嗱你再找呢個，你試下找。你再攞呢一個啊！你再找，你就會發現佢係真係好唔同㗎，係嘛？呢個其實好似有啲嘢找實自己咁樣㗎，你覺唔覺得啊？我頭先覺得佢找翻我轉頭嘅感覺咯，但係呢個我係真係覺得冇乜嘢。我頭先阿師傅叫我試下，係啦，師傅講下。有少少觸電嘅感覺，係啊，有少少觸電。唔係呢個係可以震，我就覺得如果你叫我形容，好似震下㗎。你係因為你成日跌錢多係咪？唔係，好似係有啲嘢都 connect 到。哦，呢個就係微微嘅，即係唔係話咁樣上下係顛覆咁樣即係輕微。係啦，但係呢個係強啲嘅。點啊？俾個咪。因為嗰個係幫你鎖藏啊嘛，嗰個綠字真言幫你擋㗎嘛，所以嗰個感受可能就係會呢個好勁我諗。係啊，係啊，有啲嘢係嘛？好小心喎。係啊，所以咪師傅以後就又要解釋下好多，有陣時有啲人紋身啊，紋咗啲嗰啲咩咒語啊，唔知咩喺個身度啊，或者亂咁買咗啲經文，其實係咪唔得嘅咧？咁樣經文嗰啲我就唔多講嘅，因為有啲可能唔同派系啊嗰啲，咁我哋就唔講啦呢一啲係啦。但係如果你問我，我就唔會問嘅，係啦。但係呢啲咪得係啊。係咯，直頭就帶咗佢咪得咯。我哋請佢翻去就可以啦。個人嘅八字或者人嘅去到某個年紀，某啲嘢又會轉變，做嘅生意又唔同，可能需要嘅又唔一樣。你可以又要揾嗰個變化器，或者揾呢個咒語啱自己。你突然之間又翻紋咗喺度，原來呢段時間唔啱自己，咁你點樣又去洗啊？不如即係呢啲掛啊嘛。係啊，隨身同埋個 function 亦都比較多啲啦，我哋叫做。on top additional 加上去，即係疊加。係。同埋大家最緊要就係到其時我哋 WhatsApp 又好，有段嘢話俾你哋知嘅，一定要做。都會寫翻俾大家。要寫俾佢哋嘅，係一定要做嘅呢樣嘢。如果唔係，即係請咗翻去又跟住用得嗰半年又用唔到啦，跟住唔係咁好啊。咁即係簡單嚟講咧，就嗱請咗翻去之後咧，阿師傅咧就會有練，你 WhatsApp 我哋又好啦，同埋師傅都會有句嘢俾你跟住，即係你跟住去同佢 connect 下啦，同埋講下咧就可以同佢叫做有一個。阿師傅講嗰啲貓啊或者馬騮，其實你都應該有呢啲咁嘅法器係咪？其實都有嘅，不過係。有嘅，不過自己揾啦，我覺得你揾即係第一。請翻去又會一定貴啲，係咪先？師傅嘅意思就係你係啦，攞俾人，同埋嗰隻馬騮或者嗰隻牛都係幫你3個月到啫。短時間咁呢啲咯。同埋你自己去揾咧，個力量係高啲嘅，因為你自己中意啊嘛，真係係咪先？即係唔同嘅擺件，有啲就係需要同佢嗰種啱啱嗰啲馬騮係一種風水嘅擺件嚟去幫你暫時性嘅嘢，好暫時，但係呢啲係可以好耐啲嘅，係啦。咁啊師傅，你養得好嘅成世㗎啦，係嘛？係咯。咁啊大家唔使心急住嘅，因為咧其實師傅都好多唔同嘅嘢嘅，我哋係可以逐樣慢慢再分唔同嘅集數去再介紹。因為除非你啱啱你講緊嗰啲擺咧，譬如擺馬騮嗰啲咁嘅。如果係根據你嘅奇門遁甲個出生盤，係擺到明嗰個位置，你要擺隻馬騮嘅，咁嗰個係咁係要擺一世嘅。哦，咁又唔同講法。如果唔係，我哋啱啱用緊嗰啲叫做時空盤，咁咪用隻馬騮頂一頂住佢，係咪搞掂咗而家呢個問題先啦？咁下次就嚟個，我哋下次嚟一集就係一世嗰啲啦。好，可以嘅，可以嘅。咁等阿師傅度請啊，係嘛？好嗱，點樣請？係啦，即係如果你諗住擺一世嘅，就要請個好啲啦，係嘛？佢幫佢 power 勁啲，咪幫佢勁啲。最加持過嗰啲。OK，嗱，咁另外頭先都講咗啦，呢一個勁啊，呢一個俾觀眾睇一睇先，因為我驚遠佢哋睇唔到。嗱，呢一個咧就係我哋頭先講嗰個鎖啊，聚財鎖，聚財鎖，咁就係呢一個奇楠沉香鎖啦。我哋咧都係啦，需要大概3個星期左右啦，係咪？個數量多唔多啊？都唔多啦，因為即係師傅都係要加持嘅，係啦。咁我哋今日咧呢一個咧，真係我有冇睇錯價錢啊？爭又係六字頭嘅啫噃。因為呢次咧係大師傅同大家見面啦，其實你都唔多。但係其實我出邊嗱，我成日有時睇咧，通常啲加得持嗰啲都真係成千
千上㗎喎。大家唔好因為個價錢嘅問題先，OK？ 平嘢亦都未必一定係冇好嘢，都是結緣。我信曹師傅，貴嘅嘢亦都未必一定係好嘅，我覺得你派福利啫。即係大家都係結緣啦，大家結緣啦。即係結緣價，因為又即係就嚟又農曆7月都想幫下大家。係啊，因為大家今年大家都辛苦嘅。係啊，真係好難。就嚟一個好重要嘅日子嘅。係。好嗱，咁呢個咧，我哋做緊直播優惠價係628蚊。有冇連結啦？ 628，梗係有啦。我哋咧我都好建議大家有需要都係請個鎖頭嘅個鎖仔嘅，係個鎖仔，起碼我哋鎖住嗰啲錢先啦，唔好流走啲。呢個最緊要。同埋呢個鎖嗰個設計都好別，好靚。係啊，我都好中意。好burn 咗係啦，中國色彩濃厚，我覺得呢一個係啦。嗱，咁記住咧，咁細粒咧，其實可唔可以即係放喺電話嗰度得唔得㗎？我哋扣落去個電話都得㗎。係啊，隨身帶。你可以同後台講下咯，想係要戴頸鏈啦，或者係手機繩。我都可以做到嘅，都可以做。哦，好好喎，咁備註落單，記住咧去我哋婆仔送貨團嗰度落單啦，置底有條 link 啦，應該大家頭先都見到㗎啦。咁咧就喺個備註度寫明咧，你想係要一個頸鏈啊，或者係一個嘅電話繩形態咧，咁我哋都可以幫你做到嘅。咁記住咧，我哋咧出貨咧最少咧都要即係計埋師傅加錢，請得翻屋企係啊，都起碼我盡快啦，我盡快啊！係啦，你預1個月時間啦，大家唔好心急，最緊要啲嘢好係啊，有功效。科嗰個節日之前就一定要係啦，就可以係嘛？呢個鎖我師傅呢個鎖我哋俾幾多俾大家搶啊？呢個大概30個度嘅啫。因為師傅加30個，30個度。意思係全部都俾佢，因為我哋而家全部都差唔多30個。OK。明白。好，咁我哋咧就睇下啦。我呢樣嘢咧唔好意思，我真係想問好耐。師傅咧，你頭先咧久唔久又撥下，但係咧我又八卦喎。你嗰個線咧又有啲嘢。哦，呢個你講撥下呢個。你係頭先因為跌咗落地下污糟咗啊？因為落雨啊？唔係，我近排呢度有啲問題，即係頸太攰啊，太攰啊，可能有瞓喺頸啊啲咁嘅問題咯。咁呢個係做咩咧？哦，呢個係一種呢個都係一個發氣嚟嘅呢個。哦。嚇，呢個係專即係撥走一啲病痛㗎。真係？俾大家睇下先啦。咦，咁好！但係呢一個咧係咪淨係貨你自己㗎？我自己用㗎。即係我如果唔小心攞出嚟冇用嘅。唔係請嘅呢一個，呢個唔係請嘅。呢上面有個畫。我以為如果我頭痛，我幫你撥下咁唔得嘅。唔係，你可以撥，可以幫你撥㗎。哦，咁樣嘅。係啊。但係就自己撥咧，就一定要自己請翻俾自己。自己請翻自己俾人。哦。咦？咁呢個你有冇？當然你請咗自己，可以幫屋企人撥嘅。哦，咁啊幾好喎。係可以撥嘅。哇，咁幾好。係有時候有啲頭痛啊、傷風咳啊。係，有時成日頭痛咁樣咧。胃痛啊，呢啲都最基本㗎啦，可以幫到手㗎啦。哦，咁似我哋有時有啲人咧，咪好興唔知突條紅布到成塊咁樣貼住。同埋有陣時候你覺得會有啲好唔舒服嘅感覺，咁講好負能量啊，好負能量啊。咁呢個係可以咁樣一嘢就撥走㗎啦。哦，幾好喎！係啊。咁呢個今日我哋有冇酒店嗰啲？係啊，係咯，撥走佢。呢個最基本啦，同埋你撥一撥咧，我唔知你 feel 唔 feel 到咧，係你眯埋眼啦。好啊。聲咯。你同埋嗰你 feel 唔 feel 到一啲好感覺係好醒神嘅？有啲涼添啊！有啲涼。係啊，有啲涼，同埋嗰個風係一下咁樣扯過嚟咁樣㗎。不過呢個唔關事啊，呢個我自己私人嘅呢個。即係冇得買嘅。今日冇得請佢。今日冇㗎，今日冇。阿師傅你帶咁多特別嘅嘢嚟，但係呢樣又冇。咁咪有機會如果有機會大家中意嘅，可以留下言咯。因為今日師傅咧係幫大家準備咗其他嘅法器。哦，因為好嘢喺後面嘅。因為呢個其實我見到咧，呢個線咧佢係有嗰啲寫咗啲係乜嘢嚟㗎？有啲符嚟嘅，有啲符。哦，即係其實把線如果就咁就係冇用嘅。但係師傅就一定係要你寫咗先至有用。佢要有一啲嘅嘢。咁呢個其實真係唔可以，即係就算有得請都唔可以太多。係啊。因為師傅變咗罰抄。冇錯，我唔使罰抄。所以師傅話近排好攰，但係你攰你做咩咧？除咗其實你主要都係同我哋加持，你係咪有其他嘢都有搞下㗎？師傅有嘅，我其他都有啲家族嘅生意喺度。你家族係做咩生意？介唔介意透露啊？我家族做珠寶出口。珠寶出口，鑽石珠寶出口。我有帶開㗎，師傅。
你會唔會有嘢跌？不過佢都唔會啦，佢有鎖有成。如果唔係我跟住你啊，跌粒鑽石都好啊。嗰啲就做咗好多年嘅。啊，咁勁㗎，真係失敬喎！啲珠寶大亨嚟㗎喎，你冇咁講，冇咁講，都係做下嘅。但係真係喺香港有鋪頭嘅。有鋪頭，有鋪頭。鋪頭都有，香港都有鋪頭嘅。有鋪頭。咁趁呢個時間賣廣告先啦。係咯。我哋今日做呢個啦，係唔關事嘅，唔關事。即係如果有機會，我哋可以叫啲同事上嚟咯。哦，所以係咪如果我哋去鋪頭都可以見到你嘅？可以嘅。哦，可以嘅，可以。嚟鋪頭絕對可以見到佢。咁佢唔怪之唔公佈嗰個鋪頭地址咧，一見到喺個鋪頭見到係咁捉住曹師傅我。咁我就唔使走啦。證明佢啲生意真係好旺，好旺盛。因為師傅咧，因為學呢一樣嘢咧，奇門遁甲咧係需要好多時間。師傅就係家族生意非常之穩定，所以咧佢就有時間再鑽研另一樣佢有興趣。我覺得係真係有興趣咯。突然之間有個即係感悟，令到佢好想去。都係嘅，同埋最重要係又跟到啲好師傅咧，係啦。呢個都好緊要，係咪？跟一啲師傅都好緊要。跟到啲好師傅係好重要。明白，明白。咁好啦，咁啊，大家講開啦，咁啊，頭先講開撥呢個冇啦，咁你有冇帶一啲嘢俾我頂下得唔得啊？線我又冇啦，我而家又覺得好似頭暈暈。呢一個啦，啱啱我哋講過話呢個。呢個係啦。呢個係咩嚟㗎？呢個係我哋啱啱我哋講過啦，我哋可以鎖財係嘛，鎖住啲財係嘛，鎖住啲人緣啊，所以啲感情啊，呢個就係聚啦。呢個聚財。係啦，聚啦。哦，所以佢啲色都比較係大地色啲啊。係啦，因為係和田玉啦。哦，呢個和田玉。係啊，同埋血蘭珀。係啦，咁就好得意嘅。如果你用啲嗰個叫做紫外光燈咧，而家呢個綠色嘅，紫外光燈一射落去，sorry 呢一個黃色啊。一紫外光一射落去咧，佢係會變咗藍地顏色嘅。咁靚，係啊！但我而家望下係血藍柏。哦，犀利喎呢一個。血藍柏。血藍柏。上面呢個係插一插先啊，唔好意思。係。如果即係睇緊直播嘅朋友，因為我哋今日個曹師傅嗰把線啦，同埋個五行香水啦，暫時都係未有，因為真係要製作需時嘅。咁如果想要嘅朋友就 WhatsApp 我哋。94915418，94915418，係啦，咁你就寫低咗，我哋就會同曹師傅講咗先。嗱，咁啊手快有手快冇㗎，呢啲都係。好，繼續。好。講咗先㗎咋，講咗先㗎咋。真係要講低啦，如果想。我盡力啊，盡力。係。呢個係沉香，呢啲。係啊，沉香嚟嘅呢一個。俾大家睇下先啊。呢個就係可以幫我哋聚財啦。聚財。係啦。咁係咪乜嘢？譬如生肖嘅人啊，咩格局嘅人都可以係帶呢一串嘅？冇衝突嘅。冇衝突嘅。呢個冇呢個五行屬性係五行都有㗎啦，喺呢個入邊。哦。係啊，所以冇衝突㗎啦已經。咁都係加持過㗎呢個。加持嘅，全部都會加持。咁我翻去我下使唔使又要同佢感應下㗎？醒目，一定要。係咪要啊？咁但係咧，我又好無知，因為咧其實咧，我啲成日有啲朋友問我，因為有時我就會。介紹佢，好似上次有朋友咧買咗呢個手串啦，咁佢第一時間咁啊師傅梗係好好啦講啦，佢又問我佢話其實點樣戴咧？有時譬如有啲人話有一隻手入一隻手出，其實我分唔到，究竟點樣戴好咧？左手入，左手就入，右手出，右手就出。好嘅嘢全部擺喺左手。我想要加持，幫我。你唔要嘅嘢全部擺喺右手。哦。OK，咁所以你好多出邊坊間都有話，喂，你啲黑曜石啊嗰啲全部要戴呢隻手咯。戴右手㗎嘛，黑曜石係負能量啊嘛，好嘅嘢負能量走出去。哦，你都見到我呢個黑色嘅珠我都擺喺呢邊。哦，咁啲朱砂嗰啲咁樣咧？朱砂嗱，咁朱砂佢能量係好大嘅。OK，咁有時我哋加持，我哋都會用朱砂去加持。咁佢亦都有辟邪作用嘅。係。所以你將一啲法器，你想佢個能量特別再勁啲，係好多時候都會用朱砂。哦，咁有陣時有甚至乎戴朱砂都會戴朱砂，戴埋喺呢隻手，就都係隻右手咁樣嘅。哦，咁啊大家記住啦，買咗翻去咧，除咗同佢感應下 connect 下之外咧，亦都咧記住啦，係要戴喺你嘅左手嘅，係啦，就唔好咁戴。係啦 ，Alice，係啊，真係有啲人唔知，唔係有時可能你聽過，但係咧你唔用心咧，又一下買翻去，究竟戴邊隻手咧？戴錯會唔會有好大影響咧？又？咪聚唔到咯，起碼都最簡單，聚唔到先啦。係喎，明明聚財，然之後就明明入錢㗎嘛，就褪晒啲錢出去啦，係嘛？乜都冇啦，咁樣啊好蝕底啊，係嘛？
係啊，錢好緊要，所以記住錢嘅嘢一定係要擺喺咩啊？我哋嘅左手嗰度。健康好緊要嘅。咁同埋如果平時擺即係翻咗屋企啦，係咁我哋都可以擺翻喺嗰個嘅屋企嘅財位度嘅。哦，咁會唔會係而家咩九運啊？係咪？咁嗱，如果你唔識睇嘅話，好多人都會講話你屋企門口一入去屋企嘅斜角個角落頭就係個財位嚟嘅。屋企一門口入去，咁好多個斜角嘅喎。左右咯。左右都係一個財位嚟嘅。係一個財位。咁譬如我屋企嘅門口個斜角，咁但係最斜嗰個係原來喺個房個篤篤。都可以擺個位嘅。哦，總之以成個單位嘅最斜角嗰個兩邊。係啦，有啲人計大廳啦，有啲人可以成間屋計都得嘅。哦。咁講真咧，大家唔好誤會錯意啦。咁財位其實有好多個財位嘅。OK， 嗱，啱啱我哋講緊最簡單嗰啲斜角嗰啲。係咯，斜角咯。咁咪就係間屋嘅最簡單嘅揾出嚟咯，乜嘢都唔使學㗎啦，你都覺得都會揾到出嚟。唔使練。但係問題係有好多嘅有好多個財位㗎，一個最簡單都有10幾個。係啊，成年轉啊嘛。可以年轉又有啦。係啊。咁本身間屋你嘅根據你個風水都會有個財位出現啦。根據你本身嘅命盤又有個出現啦。根據你個八字又可以出現，根據你嘅奇門遁甲又可以出現。係喎。所以太多啦。咁點樣用啊？點樣好咧？咁我哋最好嘅就係用 fact check 嘅。明白。真係要 fact check。試下嗰個。因為有陣時候你擺唔到啊，萬一今年個財位如果你計個飛星，咁好明顯啦，咪正東咯。係啊。咁萬一你個正東係喺廁所嘅，係廁所嚟嘅。係。咁點搞咧？咪用唔到咯。係咯。用唔到啦。係啊。咁你咪唔可以擺個位啦，係咪？咁唔使驚嘅，因為財位有好多。或者有一次講解下俾大家聽下，即係財位點揾啦。好啊。因為有陣時候點解有陣時候有啲人話點解我催財，叫個師傅話擺咗啲嘢喺個佢話嘅財位度，但係唔得嘅。但係有啲人話得，有啲人係唔得，係咪？點解咧？真係有機會就係呢啲啱啱我哋所講嘅問題咯，發生咗咯。佢根本個位就唔適合去擺一啲風水陣喺度，咁你咪唔應該擺咯。係啦，你冇理由叫我擺個風水陣喺個廁所入邊啫嘛，係咪？你又講得好啱喎。係啦，你都唔知有咩後果啊？萬一嗰個方向咁啱又係你屋企嘅大門口嗰檔係擺得到嘅，咁但係就唔方便啦。係咯，咁所以好多嘅。咁呢啲最好啦，唔使諗啦，隨身帶啦，係咪？係隨身帶啦。咁譬如有啲人嚟緊又嗱頭先講啦，嚟緊又盂蘭節啦，咁然後出外去旅行，咁譬如頭先師傅介紹咗幾樣唔同嘅嘢啦，咁我去旅行咁樣，我又唔想一下子帶咁多啦，又驚唔見，咁我其實帶呢一個好啊，定冇所謂咧，一齊帶晒去咁。盂蘭節啊？我會帶呢一個啦。呢個係嘛？好明顯㗎啦。我覺得好似勁啲係嘛？呢個係我time你帶得㗎啦，呢個聚財啫嘛。哦，係啊，明白。佢個效力都唔錯㗎，幾好嘅。所以呢一個我覺得好緊要，呢一個我都心動。呢一個咧，因為佢係呢一個係土啊，屬土多，咁所以咧啲錢係慢慢入嚟嘅。嗱唔同我哋啱啱我今日見唔到啦，大家個噴嗰個香水咧，擺到明係錢 fast money 嚟嘅，一噴就嚟㗎啦。不過就 easy come easy go 啊，都係講明㗎。嗰啲偏財，係啦偏財，呢個係慢慢入嘅呢啲錢。哦，呢個係真嘅。係啊，咁啊，即係一路帶住佢就慢慢令到你嘅人嘅財運提升啦。呢一個就會有少少唔同係嘛？好，咁我嗱講一講呢一個啊，呢一個嘅叫做慈悲真福六手串啊，係啦，咁咧就有呢一個嘅奇蘭沉香啦、血蘭樸同埋呢一個和油玉啊，係咪啊？和田玉。和田玉啊。係。和田玉。咁咧係啦，咁呢一個咧，我哋係咪都係需要1個月嘅時間咧？係啦。要啊，係嘛？都要1個月時間。都要再。頭先呢度已經好多人落單。係啊，我哋好睇都報。嗱咁啊就唔好意思啦，大家都係啦，都係預1個月時間，係啦，耐心最緊要耐心，但係千祈唔好急嘅啲嘢。咁啊，我哋咧就係1個月時間。今日我哋咧就財不入急門啊！係啊，急則冇咩急則咩啊？有冇得接到咧？財不入急門。財急則不達，係嘛 ？OK，亂噏。欲速係啊，欲速則不達。OK，咁我哋今日呢個直播優惠價咧就699啊！師傅真係好優惠價俾我哋，完全結緣價係嘛？因為所有我哋今日咧都係一個結緣價嘅。好啦，咁啊頭先都係講睇下有冇人問嘢。好，睇下有冇人問嘢。睇下邊一個好彩啦，問正一樣嘢就會好好啦。因為啱啱而家呢度有個人問正財，有個格局。阿 Mia 就問啦，需要正財啊，師傅可唔可以指點下？
佢入咗啦。係啊，入咗嚟。就阿 Mia。係啊。需要正菜啊？係啊。OK， 嗱，因為點解我特登截斷咗你咧 ？OK， 因為而家正菜正菜 OK， 正菜就係有份正當職業。你正當職業啊？正當職業嘅揾錢。哦。OK。即係真係有份工係長做長有嗰啲。冇錯。哦。日真係翻工嗰隻。可能啲工咩？日真係翻工嗰一隻。哦。係啦。part time 唔算啦 part time。part time 我哋都唔係好算㗎。咁阿 Mia 你喺嗰個係咪？或者係做生意咯，簡單啲就。哦，明白。好，阿 Mia 就問啦，佢話正財啊，師傅可唔可以指點下？哦，OK，嗱，咁真係好好啦，你好有運啊！咁喺呢一刻入到嚟，又都俾你點咗出嚟問啦嚇。陣間想問下我就係你有玄機啊！頭先你突然間 stop 咗我，然後要講呢個又係因為要睇下邊一個有緣咯。哦。係啊，應該你搶啊嘛，應該。係啊，我想㗎啦。OK， 首先阿 Mia 係嘛？Mia 介唔介意話俾我知佢係做生意定係做呢一打工㗎？阿 Mia 你可唔可以打一打咧？做生意定打工㗎？嗱，我哋等 Mia。仲有一個步驟佢要過關嘅，係啦。咁你會唔會係問埋我唔可以話佢知嘅，係啊。哦。不如咁樣講啦，阿 Mia 就個話你知啦，如果你做生意嘅，OK 嚟緊會越嚟越好啦。哦。OK， 亦都唔需要做任何嘢喎，但係唔需要做任何嘢。躺平都得。躺平都得㗎。咦 ？OK， 躺平都得㗎。嚟緊呢3個月會越嚟越好㗎啦。OK， 咁好啲如果唔係做生意。佢自己做生意啱啱，因為阿 Mia 我唔知道佢係做生意定係打工，但係如果打工就差啦嚇，所以我話仲有一關佢未過到啊，過咗一關就係啱啱我哋點中咗佢啊，但係如果佢係做打工嘅話，就留意多少少喎，可能9月份就份工都危乎啊。哦，係啦，咁睇下 Mia 等陣會唔會再講嘢啦？係啦，哦，咁唔好打工，咪 quit 咗份工做下直播，做下啲 freelance。係啊，做生意啊，做生意啊，做生意好。或者自己做生意，但好難即刻突然間自己做生意，佢能唔能夠到啊？如果佢本身係嗱，如果咁樣講咧，如果佢做，就算哪怕唔做生意，佢係做美容行業或者保險行業嘅話，都會好。哦，又睇下阿 Mia 係咪？睇過唔過到關啊？打工啊，佢真係。打工就真係。9月小心俾人裁員。係啦。哎呀，係咯，點樣可以幫佢咧？呢啲幫唔幫到佢啊？呢一個會好。呢個我直接啲啦，呢個冇。呢個唔得，呢個係我嚟驅病嘅呢一個。有咩可以幫到佢咧？呢一個我諗呢一個會幫到佢嘅。都幫到佢。係呢個幫到佢。咁啱啱我講緊呢個歐瑪呢幫咩好？頭先我哋六字真言。係啦，首先個頭，即係佢情緒冇咁亂先。係。OK， 其實佢就算創業過去。咦？咁又唔同喎，咁啊有轉機喎，有轉機喎，有轉機喎，咁啊唔好你介唔介意話俾我哋知佢做咩生意諗住？你諗住做咩生意啊 Mia？你可唔可以留言啊喺度？哇！嗱，我哋真係互動㗎，我哋好好㗎。你今日呢個直播，大家真係考慮緊創業。阿 Mia 可能佢打緊字，唔緊要啦。頭先我哋介紹緊呢一個啦，就係呢一個嘅6字真言木牌啦。講一次咧，直播優惠價我哋做緊638蚊嘅，所有嘅嘢你哋可以去我哋婆仔掃貨團嗰度咧選購啦。如果咧即係有緣人想快啲請翻屋企嘅咧，就手快有手慢冇，因為我哋數量有限嘅。直接撳條 link 都可以搶嘅。係啦，直接撳我哋自己條 link 都可以嘅。或者 WhatsApp 我哋94915418就可以㗎啦。嗱 Mia，睇下先，曹師傅，我想嗱一陣間先再幫你啊，阿傑。阿 Mia 嗰度創業可唔可以講下你想係創咩？係咪唔方便講咧？佢定還是我哋慢得滯咧？創意可能因為有乜機咪美容啊，美容啊。誒，師傅，咁做啦，OK 㗎啦，高係 head 啦，好好啊，會好好。OK， 好得嚟咧，做少少嘢啊！如果你真係要做嘅話，第一要快少少，第二喺屋企嘅正南位置揾條蛇出嚟。呢條蛇我哋叫騰蛇，騰蛇就係一啲麻煩嘢，導致到佢唔好嘅。OK， 咁要捉一捉佢出嚟啊！即係拎走佢。正南位置已經喺度㗎啦，嗰條已經係例如係咩咧？家居啊，電線啦。係咪？尤其是你嗰啲叉電咧，嗰啲電線成日都擺喺嗰個位，就成條蛇喐啊喐去嗰啲啦。同埋紅色嘅物件，紅色嘅拎走晒佢，好冇？另外係喺屋企嘅正西位置，佢放咗一
啲好貴重嘅細小嘅金屬飾物，或者比較貴重嘅嘢，譬如手錶啊、戒指啊、鑽石戒指啊、手鏈啊、頸鏈耳環啊 whatever 呢啲咁嘅嘢，全部拎走佢，全部拎走晒，擺喺第二個位置。咁我想問下，點去區分嗰個東南西北 ？OK， 好簡單嘅啫。你去到你屋企，你喺你屋企嘅正中間開住個電話啦，嗰個嘅指南針度翻邊度係指住係正西或者正南。嗰個位置就係講緊嘅位置啦。我有問題，師傅嗱，因為有啲屋咧就好得意嘅，正常就最好就正正方方啦。咁你睇中間就東南西北啦。係。但有啲屋咧，佢可能我哋叫缺角嘅，即係冇咗嘅。譬如呢個門口啦，呢度就係即係廳啊，然後房。咁呢一個，咁我點樣攞個中位咧？好簡單嘅啫。你去到咧，哪怕點樣缺都好，我哋應該都填翻入去係咪？唔使填翻入去嘅。係，你諗下一個位置，如果譬如我哋當呢度冇咗嗰個角啦，係啦，冇咗呢塊，當冇咗呢塊，當住係啦。你諗下，如果你企喺邊一個位置，應該就係等於當我而家界咗呢一張紙出嚟，就係你個 area，就係你個平面圖，冇咗呢忽啦，咁樣就變咗個 area。我應該隻手指或者我支筆，我應該貼喺邊一度可以定到佢可以啱啱好唔跌咧？就係嗰個位置，就係中間位置。哦，即係照唔理嗰一個缺角嘅位置，然後就揾咗喺度啊！你幾好喎呢個方法，就因為有啲人會同你講話，我打個大交叉咯，分分鐘你打完個大交叉喺出邊嘅個正中位置，缺咗角啊嘛，咁咪冇咗咯，咁就唔係你個中間位置。哦，哇！長知識喎呢個，因為我有時都有睇嘅，但係咧有啲嘢就係話啊，你自己補翻佢啦，就係照攞呢個中間位。佢缺角係因為係令到佢喺個風水入邊會令到有一樣嘢係損失咗啫。哦，係啦，咁大家可以揾嗰個方向嘅問題嗰時候咧，都要注意一樣嘢就係叫做一物一太極。OK，再簡單啲，大廳企喺個大廳正中間揾佢個東南西北。去翻自己嘅主人房 ，OK， 嗰間睡房 ，OK， 企喺間睡房嘅正中間，再揾一揾嘅東南西北，都要再睇一物一太極，唔好因為我成間屋睇完呢一次，我揾唔到就算數，我都再講多次，一定會揾得到嘅。啱啱講嘅嘢，如果唔係你唔會有咁嘅現況出現。係。咁所以你會去淨係去呢個大廳，企喺呢個大廳中間，再度邊度南邊度北去揾一次。明白，就攞個平衡點。係啦，阿 Mia 話好多謝晒你啊，曹師傅，同埋咧佢話咧聽你指點完啦，佢直頭信心大增。講真，如果我頭先問得你條問題，師傅咁同我講，我都信心大增，因為有時人就係好迷茫嘅一下，究竟點樣好咧？佢會做得幾好添嘅。慢慢做得好大嘅可以。嗱 Mia 希望咧，我都祝願你咧，真係成功啦，生意興隆啦，係嘛？咁你記住咧，學阿師傅話齋，出盡力係嘛？出盡力。放心，就做呢盤生意就 O K 嘅啦，美容行業。啱啱做一個阿傑啊嘛。係啊，仲有一個我哋咧就。我哋今日盡量去解決啦，好解決問題啦。好，另外咧就阿傑啊，就係曹師傅啊，佢咧就想咧要呢個旺正財啊，佢想要正財。旺正財點樣旺法係嘛？係啦，旺點樣幫佢旺到佢嘅正財？嗱，首先佢本身佢都唔係特別差嘅個格局 ，OK。雖然就有會唔會阿傑近排係咪有啲傷病啊？呢排有冇啲傷？係啦，有冇啲傷啊或者病痛咧？阿傑，你可以咧喺我哋直播呢個留言間咧問一問阿師傅嘅嚇。我對一對先。係。如果係有嘅話咧，OK， 前後3個月啦，即係之前3個月啦。如果唔係，你要特別留意嚟緊個3個月 ，OK。係啦 ，OK，anyway。正財嚟緊 OK， 不過而家呢一刻你揾錢揾得好辛苦，OK， 做一樣嘢唔難嘅，好簡單嘅啫。喺屋企嘅東同東北之間，難少少係嘛？東同東北之間 ，OK， 東同東北之間放一張紅色嘅地氈。再講一次，東同東北之間。嗱，咁樣啦。我明。因為呢個複雜少少，可以講一次啦。係啦。好似譬如話，東係呢個位置，咁東北就會喺呢個位置噶咯喎。OK。中間就呢個。咁中間呢個位咯，好嘛？就放一張紅色嘅地氈。明白。好冇？咁睇下你間屋有幾大啦。係。你間屋大嘅話，就放張大啲啦；如果間屋細嘅，就放張細啲就得噶啦。係。總之一定係地氈。係啦。
如果間屋細格都得嘅，可唔可以話？因為地氈嚟計係最簡單房嘅。OK， 如果你想勁啲嘅話，你可以嗱咁樣咧都可以放一個嘅紫水晶。哦，呢啲用。但係紫水晶比較大啲啦。哦，要大啲嘅大少少啦，係啦。即係你買個咁細個就冇乜用嘅。哦 OK。係咪？即係要咁買個咁大，但係都幾貴下嘅。係啊係啊。係嘛？不如果你想揾正財嘅話，效果 OK， 紅色地氈咯。係咯係咯。係咪？將來揾到錢㗎啦，真係又幫到手㗎啦，再換翻個貴啲嘅水晶咯，都得㗎，係咪？我哋用平啲嘅方法去做咗一啲有用嘅嘢先啦。係係啦，叫做話佢收到啦，師傅佢話佢會喺嗰度放個紅地氈。佢話傷病暫時冇，不過師傅頭先有講咗啦，佢話你暫時冇到咧，嚟緊你都要注意下。9月啦，9月份你自己要留意一下啦。真係一噴就嚟啊！阿 Rocky 話真係一噴就嚟，啲錢啊係嘛？啲錢係嘛？係嘛？因為你就係太多嘢接咯，接完之後而家就病咗啦。係咪就係咁？阿傑近排有冇個叫做同人合作啊，或者啱啱有感情，或者冇咗感情？係啦，有冇啲新嘅感情發展，或者啱啱有段感情分開咗，又或者同人合作嘅近排有冇發生呢？阿傑可以喺我哋呢個直播間，阿師傅應該有啲嘢指點下你嚇，千祈唔好錯過我哋呢個機會啊！阿傑好好啊！我哋隔咗咁耐咧，而家先讀翻佢，仍然繼續喺度，即係證明佢係有啲嘅支持我哋。係啦，支持我哋真係要留心聽師傅今日講嘅嘢。我哋等一等阿傑咧，佢睇下佢有咩嘅回覆啦。咁師傅其實除咗呢啲嘅唔同嘅法器啦，咁你譬如呢啲都可以啦，你幫人嘅嘢啦，有冇做其他啲嘢？譬如我自己又好想幫人，但係譬如我就話好微力啦，我自己覺得嚇。咁啊，有咩可以做到啊？做多啲，其實講真，全部嘢係睇心嘅啫，係咪？咁有時候你都可以做下義工啊，係嘛？咁啊，有可以能力做到範圍內嘅，咪做下放生啊！嗱，其實放生係唔錯嘅。放生即係將屋企自己本身養開嘅動物放生咗。唔係，係點樣咧？其實係冇你點樣寫？其實係特別係一啲，譬如我通常而家香港嚟計就放生嘅話，都係放海鮮啦。哦，係。係咪？因為嗰啲海鮮其實就已經係俾人捉咗啦。係。係咪？咁 at the end 就係應該就係會賣咗出去，幫人煮㗎啦，係嘛？咁通常我哋就係會做呢啲，就係去購買呢一啲。哦。去買咗去購買係買翻嚟，跟住去放生咯。哦，原來係咁，我成日以為放生咗屋企，俾多次機會去生活。係啦，其實放生唔錯嘅，咁係啊，多有多做，少有少做啫，最緊要有一個心意啫嘛。哦，我有時行過西貢碼頭，都會放生。係咪有啲艇喺度賣海鮮嘅？你咪揀幾盤，跟住可能6嚿水會行出啲。係啊，如果有啲聽眾咧，因為我個個月我都放生嘅。啊，係啊。係啊，個月都放生。咁你喺邊度放生？我哋喺西貢咯，西貢放生啊，係啊。哦。咁又我哋就好係，我哋小型啲嘅，我哋唔係話好啲話整個遊輪嗰啲咁咯。係。咁我哋每個月就係會同啲功德主朋友啊咁樣，大家夾少少錢，10蚊都冇所謂，唔出錢我都冇所謂㗎，大家唔出錢都可以嚟喎。咁點解可以做到一樣嘢咧？可以聯絡你定係點樣？你有個機構定係點樣㗎？係咯，聯絡婆仔先啦。暫時呢一刻我哋盡量都係聯絡婆仔先。明白。咁聯絡婆仔嗱，記住啦。即係有錢出錢，有力出力啫嘛。因為其實放生，我哋買咗咁多嗰啲海鮮咧，要放咧都要用啲猛男去放㗎。如果唔係一個人放係放唔晒嘅，真係太多，好攰啊會。係啊，明白。咁就可以做，即係我哋咧嗱，有興趣嘅觀眾朋友記住啦，可以聯絡我哋婆仔掃貨團。咁我哋係每一個月，我哋都有做呢個放生嘅活動嘅。咁大家就隨心意啦，學師傅話齋。咁我哋就到其實可以聯絡翻我哋婆仔咧，94915418就問翻相關嘅詳情咧。咁師傅都可以幫咧大家做一個。或者如果真係想去幫下手嘅，都可以聯絡婆仔嘅。咁啊就幫義工咯，做義工咯，真係做義工嘅，我哋唔介意嘅。係啦，咁就不過要有冇咩技能先可以做到呢一方面？有力就得㗎啦。我要用力嘅。有力就得㗎啦，係啦。明白。咁唔怕暈船浪啊？係啊，我唔怕暈船浪。唔怕暈船浪啦。係要問定啊嘛，唔知要做啲乜啊嘛。係啦，咁通常我哋都係喺每一個月嘅第一個禮拜咯，禮拜4或者禮拜5度啦。係。我哋會喺西貢啦，因為 weekend 嗰邊多人啊嘛。係。咁我哋會禮拜4食海睇住佢，呢頭放完嗰頭撈上嚟食㗎可能。係咯，我哋又唔會嘅。我哋梗係唔會。我話嗰啲人啊。明白。好
好嗱，頭先阿傑又講翻啦，佢話咧多謝晒師傅啊，佢會注意健康啊。雖然咧佢係9月生日嘅，咁咧但係咧佢就話啦，佢話佢咧係有同人哋合夥過嘅。佢話不過咧有意見啊，即係大家意見不合啦，所以咧就告吹咗啦成件事，係啦，同埋覺得佢嗰個人比較保守咯。OK，係啦，好，咁唔緊要，好事嚟㗎嚇。我想講話唔好同人合作。哦，正想講唔好同人合作，係好因為彩啫，會賴嘢。哦，係啊，會有事發生啊嚇。佢真係有事發生啊！果然係，因為佢話都係唔係好啱，同埋嗰人比較保守。同埋佢話佢自己原來佢9月生日啊，所以你都好嘅提點下佢，叫佢注意下自己身體。佢多謝晒，佢好感激師傅嚟。冇咁講，冇咁講。多謝晒。見到就盡量講啊。係。係啊，係啦。咁除咗呢啲放生啦，咁有冇啲咩法器啊？可以即係都可以吹下呢啲咁嘅嘢㗎？吹邊啲啊？你想？即係譬如可能吹旺一啲慈悲心啊，令到自己個舒服啲係啊，係啦，心入邊舒服啲。係啦。其實我哋都係咁啊！今日我其實因為我好中意用沉香木嘅，係啦。即係奇楠沉香係啦。咁因為我中意佢嗰陣味，同埋我啱啱我都講話係靈木啊嘛，係咪？你戴落去就已經好舒服。係。一舒服，自然就會順啲嘢，係咪？唔需要好強求㗎。有時候個人咧，即係個正能量高咧，啲好嘢就會嚟。係啊，成日負能量咧，啲衰嘅嘢都自然會黐埋嚟㗎咯。係啊，所以有一個如果如果話啲人話唔係話唔中意嗰啲嘅其他嗰啲聚財啊，純粹係想樣嘢都好平安嘅，咁就咁帶一條嗰個嘅沉香嘅珠都可以有嘅。呢個啦，嗱呢個比較簡單少少啦。係喎，呢個真係好簡單。呢個好特別㗎，呢個你如果你可能鏡頭睇唔到啦。係。如果你佢有少少金色泛金嘅，你轉下佢有啲泛金㗎。係啊。點解會有呢個效果出嚟嘅？佢隻木佢嗰個經過打磨之後咧，佢就會有咁樣咯。即係越戴越靚人哋話。好特別㗎呢一隻。哦。係啊。同埋你越戴會越金㗎。如果你同佢 connect 得好。真係㗎，係啦，即係全部變晒。而家我見到有啲金金地嗰啲咧，就會越戴就越變咗嗰個，就唔係甩色咁樣。但係你一定要同佢，我覺得佢同佢好有緣啊！要入 password 啦，入緊啦，而家入 password。呢個都入，同埋佢真係喎，佢又係有一陣沉香味咧，令到個人個感覺好似好 calm 嗰種感覺啊。因為而家普遍嘅人就係太過內耗咯，所以我想即係我多用呢一個。係嘛？即係掹掹陣陣啊！啲人係嘛？效果幾好。睇咩都唔順眼嗰啲，咦！我成日係咁樣嘅。即係我唔相信一個掹陣或者成日投訴嘅人咧會賺到錢咯。啱。係嘛？又或者個人會舒服咯。係啦。咁都幾好喎！呢個師傅係有貨個。我見你又好似啲線咁樣。呢個直頭冇貨啦。呢個我自己嘅呢一個。介紹出俾我嗰啲。呢個再講多次我自己。呢個有貨嘅。係。咁我哋俾觀眾睇下先，如果有貨，我哋介紹下咧。線咁好都冇貨啊？係咯。我冇諗住啊嘛。佢整蠱我，佢嘅香水聞到好香，佢又話冇貨。線我又話想買，佢又冇貨。終於呢一個有啦。佢上次真係好好啊！係啊，好好啊呢個。嗱呢一個咧就係呢個嘅奇楠沉香手串。都贏波喎。係嘛？我個 friend 就話，即係 Kingdom Project 都順利咗，同埋俾少啲人鬧，非常之好。因為我識 Wendy 又識我，所以佢第一 lot 就即刻有咯。我哋個 connect 好過。我哋 connect 好過啊。係啊。係啦，呢一個咧就叫做奇楠沉香手串啦。我哋而家做緊呢個直播嘅優惠價咧就係588蚊嘅，588蚊。係啦，咁我哋都係咧。放咗喺婆仔掃貨團嘅網站啦，大家可以 click 入去置頂嗰條 link 嗰度咧，就可以選購㗎啦。好好啊！每一次問阿師傅咧，都有啲好正嘅嘢，可以唔同嘅嘢介紹俾大家，係嘛？呢串手串點袋咧？兩隻手都得，都係頭先講嘅左手，左手都係左手。咁就有個問題，今日我哋講嘅嘢都係要吸嘅。係啊，咁就有個問題就係，譬如嗱，我哋平時唔袋嗰陣時，我哋要擺邊度？平時唔帶去，好似瞓覺啦，好似我沖涼啦。我擺喺邊度？佢話平時唔帶啦，咁啊擺俾沖涼一定要除啦，瞓覺就係最好，係咪？沖涼一定要除啦，尤其是係木嘅嘢，係咪先？瞓覺咧？如果你屋企有個聚寶盆嘅，就擺喺聚寶盆。哦。係啦，如果屋企有啲水晶啊，我哋今日好似未介紹呢一個，大家都睇，不過又係請唔到㗎。呢個係暫時未請得住。我見到。我哋仲喺度研究緊嘅呢一個。好靚啊！呢個。OK，呢個係。
呢個係一啲擺下咧，係就係咯，我意思就話，如果屋企有嘅就可以擺喺度啦。淨化嗰個磁場係嘛？係啦，咁呢啲係我哋，好靚啊！呢個因為我哋又唔想搞到好似成間屋咧都好似風水站咁樣，呢個係咪啊？咁咁我哋可以，咁我哋又想做一啲，因為呢一個嘅水晶咧，我哋係請咗一個喺香港好出名嘅花藝師。去幫我哋去做嘅。我哋咁樣個花藝師，我睇下等喺咪度，如果喺度俾佢 show 嚟出嚟。好喎，我都想識下個花藝師喎。跟住就即係可以去做呢一個，但係我哋仲係研究階段啊嚇。研究，我哋唔好研究啦。睇下點樣可以令到更加靚啦，同埋個效力個功能更加好。which is 係可以擺喺屋企或者譬如你屋公司有張台去擺喺隔離咯。咁日日望住佢就已經好正啦！其實頭先咧，喺度擺咗喺度咧，我都係覺得係一盤好靚嘅花。我估唔到佢仲有一個功能。係啊，好乞人憎啊呢盤嘢！因為我平時喺屋企咧，我就係就咁擺落去，即係淨化擺一個水晶上邊。呢個都係，哇！呢個不得了啊！呢一個嘅設計好啱我呢啲乞人憎咧，又好中意好靚。其實我哋個花藝師喺度嘅。係嘛？係啊。咦？好靚仔㗎！哇！好靚仔啊！咁啊，靚仔到爆，佢靚仔到爆好靚仔㗎！黐線有搞錯啊！喂，我可唔可以唔要佢盆花，我要個靚仔得唔得？阿師傅幫我算一算，可唔可以得到呢個靚仔？好，不如我哋阿靚仔走咗喎。可以同師傅講電話。好啊。阿靚仔可唔可以入鏡一間？我哋揾舞台嘅同阿靚仔雕下先嚇。阿靚仔因為今日啱啱落機。哦。啱啱今日落機，係啊。哎呀，咁真係太可惜啦！唔緊要，有機會嘅。係啊，你哋太可惜啦。頭先問過你嗰個指甲嗰個鋪頭。指甲係你好。阿 Mia。係你好。係啦，佢係啲美國㗎。係美國㗎。哦。西南位要執晒啲水嘢，係啊，啱冇錯。得，請員工點樣會好啲係嘛？OK，首先我要糾正一樣嘢，執嗰啲屬水性嗰啲唔係招財嘅，唔係招財，係純粹幫你解決咗而家你嘅阻滯。OK， 咁自然阻滯解決咗啦，即係嗰條路通咗，你啲錢就自然會嚟啦。係，佢唔係直接招財嘅，唔係直接招財。但係而家你啲麻煩嘢就係因為嗰啲嘢，所以你一定要執走佢，好嘛？咁跟住你話員工嗰啲，我要睇開，我等陣要揾翻個盤啊！我要開，今日開咗好多個盤，咁你可以留意下個直播，我而家即刻幫你睇，我睇完之後睇下點樣去幫到你關於嗰個更加多啲人可以員工嘅問題，好冇？參與下。即係好呢個咁。好嘅OK。啲遮放翻入櫃得㗎啦，你行過路過見唔到就得㗎啦。好，拜拜。我幫你睇一睇先。好。大香。你講講。等阿師傅幫你睇。係啊。如果係我問我會緊張。如果係我問我好緊張。你都係問你個女啲成績。係啊，一陣間我會問師傅啊，我哋 offline 先，我留翻啲機會俾觀眾。因為我哋今日咧就係好我哋咧距離今日嘅係啊，因為有限嘅。係啊，因為咧師傅係擲咗個吉時 offline 嘅。頭先佢有講啊。4條2。係啊，22，即係10:22分。仲有10零分鐘。我未試過做直播咧，係不停咁樣望住個鐘㗎。平時我係講完就由佢。我今日係一定要望住個時間去爭取我要想講嘅嘢。咁啊，所以咧我都係留翻啲時間咧，俾啲觀眾咧派下福利俾佢哋啦。咁難得阿師傅喺度。OK， 啱啱嗰個佢話佢仲有一個問題嘅，就話想話點樣可以令到佢容易啲去請員工啊？OK，咁返到公司喺嗰個嘅正北位置，OK，佢而家擺咗一啲好細小嘅金屬，係，又係嗰啲咁嘅戒指啊，或者係一啲好細嘅相架啊，不過 which 係金屬做嘅，OK，總之一啲唔係用嘅，係擺設嘅嘢，佢擺咗喺嗰度，金屬細嘅，今次唔係大嘅，細嘅，拎走佢，拎走佢，係啦，拎走佢，咁就除此之外就 OK 啦，冇問題㗎啦。12月咧，12月。有咩好嘢？
就佢會請到啲好得力嘅助手。係啦。咁好開心喎！最緊要就係請到得力助手。得力助手啦，係得力嘅員工咯。會幫你揾錢。係啊，幫你揾錢，幫佢揾錢嘅係。係幫佢揾錢。恭喜晒喎！恭喜晒！恭喜晒！呢個我諗佢好開心。其實佢上個月唔知佢有冇請啦。上個月如果佢請到嘅，都係幫佢揾到錢嘅。不過如果佢 miss 咗就冇咗啦。哦。上個月可能有嚟見工，佢冇請到我。miss 咗就冇。嗰個揾到錢嘅嗰個，仲勁啊嗰個。係啊。哇！咁真係好犀利喎！呢啲係嘛？機會嘅嘢眨眼就冇啊，所謂嘅係嘛？啱喎，嗰個脾氣差㗎，上個月嗰個。係啊。但係就揾到錢喎，真係。即係有難有。咁啊，真係咁啊，好難嘅係咪先啦？通常脾氣差係啦，又有能力嘅就係有。呢個世界冇完美㗎啦。林治士嗰啲通常都係有能力，即係有爭啲啲嘅。係咯。係嘛？呢個都係嘅。喂，不過今日咧真係好開心啊，因為咧聽阿師傅又講咗，譬如一個嘅時間密碼啊。又講我啲五行香水啦，又講下啲法器啊，點樣保養啊，又教緊我嚟緊又要注啲咩，可以帶啲咩起身啦。不過咧，我哋嘢又八卦。上次咧，我咧咪上過你 office 嘅，我見到有一樣嘢好靚㗎，好大嚿㗎。我聽人講咧，你好似嗰日有講過叫做咩天珠啊？天珠。係啊，其實。可唔可以講下其實係乜嘢嚟㗎？我唔係好識呢啲嘢。呢個 topic 我就係知好貴。呢個 topic 其實都幾大下。幾大不過我哋可以籠統啲啦，概括少少講啦。天珠呢樣嘢其實就，如果真正嘅天珠咧，以前咧係我哋所謂嘅天外來嗰啲隕石咧撞咗落嚟，跌咗落嚟地球。然之後就嗰啲叫隕石啊嘛，我哋叫原鐵啦，不如原鐵去做出嚟。嘅嗰啲叫做天珠，嗱我呢粒都係叫天珠啊！哦，師傅而家戴緊呢粒，但係我呢粒絕對唔係原鐵嚟嘅。係。OK，呢啲叫瑪瑙。瑪瑙。OK，咁而家我哋見到嘅坊間嘅都係用瑪瑙去做。不過呢啲你見到嗰啲花紋嗰啲，唔係自然天然而形成嘅，全部都係後加工落去。哦，即係有人畫上去加工上去，有啲師傅畫嘅。係一啲如果係嘅大德嘅喇嘛咯，佢一路畫一路念經啊，或者甚至乎如果冇嘅話，純粹就咁畫上去咯。咁呢個咯，不過都唔緊要，最緊要係老天珠，真嘅天珠，唔係俾個塑膠你咯。因為你都知道而家講真，坊間嘅天珠都幾貴下嘅。係啊，好貴，好細粒嘅，可能都已經700-8千蚊啊咁樣㗎啦。所以我就係識佢係貴字咯。係啦，同埋你都唔知真定假，因為佢仿得好犀利。係啊。我有時聽啲人咧買完之後又話係即係唔係真嘢啊咁樣，即係好難去判斷。不過我相信跟得師傅你，即係如果第時你會唔會都有呢啲賣㗎？可以請嘅，都可以請。因為我哋嗰啲就全部都係喺尼泊爾啊，或者係西藏嗰邊，喺啲喇嘛嗰度請翻嚟。係啊，咁相對其實就冇話你而家諗緊咁貴嘅。嗰啲係呃人嘅啫。咁我哋等阿師傅下次幫我哋請一啲。可以大家交流下咯，即係係咯，唔係話一定要請嘅。係啊，即係講真，好似體育㗎啫嘛。係啊，要合眼緣嘅有啲。唔係話佢喂好勁啊，你就要請啊咁樣，咁你幾百萬你買真係買唔到，幾廿萬你都買唔到啦，冇話乜嘢啦，係咪先？但係其實我哋覺得呢啲睇緣分先。係最緊要有緣分。係，但係唔可以話俾你知，其實唔係你諗緊咁貴。仲有一紮未結啊！我哋仲有一紮觀眾，今日有啲咧冇嚟到睇我哋直播嗰啲咧，錯過咗今日嘅機會啦。真係選手話俾你聽，我要下次再約。幾時會有？咪係咯，我下次再約師傅都唔知人哋排期排到幾時啊！後期睇嗰風水黃大仙咪係咯，8嚿1000啦。梗係啦，佢就話除女，但係有限額嘅，通常唔係除兩嘅。不過最好就咩啦咁樣嗰啲咧。有個客咧，佢就話佢想要李連杰嗰啲天珠，李連杰呢種。一輪話要李連杰。死啦！我真係唔知李連杰邊啲天珠喎。係咯。我哋幾時會有天珠咧？都安排緊啦。我盡量研究下，睇下佢會唔會下一次做直播咯，睇下我哋有冇到時間。留咗口得喎，可以喎。試下。咁記住咧，下次如果有機會去阿師傅帶啦。今日咧，我哋都仲有啲時間，不如咁啦。如果有問題嘅觀眾咧，真係唔好錯過，趁最短呢段時間咧，俾師傅即係再入嚟問問題嚇，唔好錯過呢個時間。嗱，你不過咧落咗播之後 WhatsApp 我哋，你幫我問曹師傅。係啦，我哋唔會㗎啦，因為我哋唔識嘅，亦都冇佢呢個。唔會亂咁答。係啦，即係冇學過，唔好意思啦，我哋亦都唔會答，所以咧。天珠姑娘。哦，呢個過100年嘅呢一個。100年。清代嘅呢個。
係啊，好貴。清代㗎，清代佢係邊個又送？冇諗住啦，冇諗住。邊個送俾你㗎？呢個我自己，我個師傅請翻嚟嘅，師兄弟嗰邊請翻嚟。有冇大家有冇見過咁大嘅天珠啊？咁大啦，冇見過咯。真係咁大個。你嗰個你有機會我帶大家去睇下。有機會啊，睇下有冇機會啊！咁大個天珠，好舊嘅天珠嚟。咁咪好重咯。好重嘅，好重嘅。我哋供佛壇嘅，係供佛壇嘅。嗰啲唔係大㗎啦，嗰啲供。犀利啊！100年。呢個係100年㗎。係咯。佢嗰啲嘅，如果你見到咧，佢係佢裙邊嗰度係咪有啲雙個金邊喺度？係啊係啊。呢個車力咁樣樣。佢嗰隻佢呢個咁嘅工藝咧，只會係清代嗰時候做嘅，而家冇㗎啦。即係嗰個年代做添㗎，呢個工藝都。係啊。即係唔係後加嘅。係啦。哇！好犀利啊呢個。即係如果你上網你 check 翻叫做清代天珠，清代天珠你就會見到一條邊捆咗喺度嘅。哦。如果唔係嘅，一般都冇。係嘅，佢好仔細，不過唔方便叫阿師傅除出嚟，因為佢有啲金邊係好似捆住好靚，好似。唔緊要嘅，師傅會。因為天珠佢個能量好高嘅。係啊。陣間你整乜咗？我頭先，但係我唔小心啊，整咗個咪嗰時，我揩咗少少喎。唔緊要嘅係嘛？我唔係刻意去襲擊佢。識養法，我會定期會做淨化。係啊，咁就要做淨化。唔係嘅。係啊，呢個真係古董嚟㗎。係啊 ，Oh my God！阿飛話係啊，真係古董，真係古董呢個。但係我都會帶啲俾大家開下眼界咯，睇下啲即係老嘅天珠咯，係點嘅樣。好好啊，都係想睇啦，因為都即係未知買唔買到，我都想睇下。其實我哋好多客都中意。唔好諗住買唔到啊！係嘛？係啊，一定係。如果出邊可能你就覺得買唔到，亦都嚇走咗。真係嚇走咗嘅，成日聽啲人講，哇！天價天價。因為我哋就算我哋請呢啲咁嘅天珠咧，我哋都係其實俾翻啲功德，俾翻啲寺廟嘅。哦，明白明白，都係行善嘅，所以就係可以買得起嘅。草寧老師，即係其實你哋覺得好似今日嗰啲法器冇天價，其實阿曹師傅想大家冇壓力，又可以攞到翻屋企，因為地係啦，可以保護到大家。係啊，阿師傅頭先都講啦，基本上呢段時間大家都度過緊一啲難關啦，所以咧啲法器都唔想做，係啊，亦都好過。係啊，好難，辛苦嘅，辛苦。係啊，辛苦啊，所以咧佢今日咧，九紫離火啊，係嘛？係啊係啊，九運。司馬紅羊年。有冇啲咩陣我哋有咩九而家有九係啦，九紫離火好火啊！留意下一次咧，我諗到其他一樣嘢嘅大家應該聽過一啲係咪有冇聽過叫班彩螺？班點樣㗎？我有。你睇咩嚟嘅螺嚟㗎？七彩嘅。真係七彩嘅一個好似一個螺咁嘅嘢，不過係七彩嘅。係喺邊度買到咧？因為係邊度請到先？難揾啲嘅呢個難揾少少嘅，仲要係好彩嗰啲係更加難嘅。我想聽我好難形容俾你聽，我下次都係帶啲俾你哋睇下。係啊，嗰啲係好快嘅，可以吸正財嘅。吸正財嘅。好快嘅。我正同。但係嗰啲係擺嘅。擺嘅。就唔係戴嘅。就咁擺喺屋企一個擺設咁。係啦，得個擺字嘅，係啊。但係講擺設，我都係比較喜歡呢啲。呢個好靚㗎，呢一個係啊，呢一個其實呢個真係期待你翻。其實大家中唔中意啊？我中意，我唔理人哋。幾好睇喎！大家中唔中意？天然嘅磁場。係咯。係啊，因為佢又可以長擺，然後又好似一個擺設，又唔係好突兀之餘，又可以淨化我啲鏈啊嗰啲咯。這個是水晶嘅原礦嘛？係啊。係啊，冇錯。同埋佢好精緻啊！咁細細盤咧，即係我啲豆腐屋嚟㗎嘛，咁細間咁啊，其實就啱擺咯，係嘛？呢個我問下啊，我哋個靚仔幾多錢啊？好驚靚仔好驚。我問一問佢走去即刻。係啦，頭先有人要求佢出鏡，靚仔因為今日咧係啱啱落機咧，所以咧佢就唔能夠出鏡住嘅，係啦，我哋等佢最靚嘅一面示人，係啦，我哋遲啲咧就會有機會，希望咧可以同佢做咗呢個嘅好靚嘅花藝嘅直播啦，加埋呢啲水晶啊，同埋一啲法器嘅直播啦。咁咧嗱，我哋咧講一講翻啦 ，recap 翻啦。頭先咧今日所有嘅產品我哋放咗喺婆仔掃貨團嘅網站啦。咁頭先咧有講過幾款嘅。我哋唔好意思，可唔可以抵一抵？就係呢一個咧六字真言木牌咧，我哋做緊呢個直播優惠價咧係638蚊，係啦，鏡頭呢一個六字真言木牌638。好啦，另外咧第二個咧就係嗰個嘅沉香鎖啦，就係做緊呢一個嘅628蚊，628蚊。
咁另外咧就有一個咧就係慈悲增福6手串，咁咧就係做緊呢個直播優惠價699蚊，係啦，鏡頭見到呢一個699。咁最後咧師傅咧就，頭先呢兩個係啦，擺咗喺度，係啦，就係呢個沉香手串啦，咁咧就係做緊呢個588蚊嘅。我啱問咗靚仔啊，呢兩個。我諗住鋤下佢價，但係佢咧個頭腦咧未清晰住，啱啱落機。唔係頭腦唔清晰，佢答唔到我幾多錢。佢答唔到我幾多錢。不過我哋靚仔話藝術嘅嘢唔講價錢。咁我哋可以預下次啊。預下次。係咯，可能我再叫佢整多幾個靚啲嘅出嚟啦。咁我都因為我哋都要諗下點樣再做。粉晶啊，紫晶啊。嗱呢個咪紫晶咯，有個粉晶啊，有個粉晶嘅，我啱啱見到有個粉晶，唔知去咗邊啊？係啊，呢個好靚啊！係咪呢一個？水晶。係咪呢個粉晶嚟？唔係粉晶啊！但係我好似見過一個你有個粉晶㗎。煙青石。哦，因為我哋花藝，我哋花藝師咧，真係好有心。同埋你知道呢個朋友有戴手串咧，其實你送呢個俾佢好好喎。淨化。即係你唔係一個花咁簡單啦，你可以俾佢淨化，因為有啲人真係唔會特登買，唔識啊，唔識要啊，原來要淨化嘅，以為長帶長有。哦，呢個粉哇！呢個好靚呢隻係咪真係粉啊？係啊，呢隻粉啊，呢隻。呢個灰。阿 Sean，你呢個俾佢睇下呢個。呢個有少少呢個真係少少粉紫粉啦，呢個。哇！好靚喎，仲佢啲香味咁嘅。我哋仲喺度研究緊點樣去做。香味應該係師傅啲香水。師傅除咗支香水就知。係啊，佢叫做錢啊嗰個，佢冇帶，佢咪就係係冇帶嚟咯。你冇咩？唔係我冇啊，冇得帶啊。你吸金佢冇喺度咩？冇啊，佢都好似冇啊。錢啊！佢呢支長期保持頭腦清醒。啊！呢隻係咪 pure 嚟㗎？呢隻？哦 OK。呢個唔之前我係咯，五聞香水。呢個係五聞香水啦，呢個 pure 啦，係淨化。係呢個淨化。同我哋阿 Rocky 調香師一齊合作做嘅一個，係之前我哋就係做呢一個直播。咁啊師傅頭先有講解過，佢有嚟緊有個錢嘅，就係賣晒啦。賣晒啦，要緊第二 lot 啦。咁下你次做直播，你記住點都要留啦。100支。佢係咪買完100支之後就去賭場啊？賭一個月啊？佢攞嚟沖涼之後，佢一攞就攞100支啦。咁佢好多同事，咁佢啲同事都係偏財嘅。係啦，佢可能每個同事派咗幾支咁樣咯，都冇晒啦。咁又係喎，都有幫助喎。係啦，總之我整多啲啦。係咯。係咯。好多朋友。唔係因為你都係試驗形式啫，係嘛？即係你都睇下個效果。係，同埋要我哋個調香師。係。阿調香師又病咗，係嘛？唉。仲要耐啲，係咪？因為調香師病咗而家，係咪 Rocky 病咗，所以冇辦法啦，真係。所以我哋都係要等一等，係嘛？好啦，阿 Vivian 係做咩手指代表咩啊？時間。佢就問緊咧。需要啲招財啊！師傅，我需要放啲嘢招財啊！放啲乜嘢？你等等啊！真係啊嘛，佢提翻我哋。嗱，嗱，我哋仲有最後2分鐘，阿師傅盡量答佢啦。係點樣？佢話佢想咧放啲嘢招財。係啦。好，唔好急啊！佢想放啲嘢招財嘅 Vivian Chan。OK，簡單啲啦，呢一個嚟緊都會有噶啦，錢會嚟噶啦，唔使驚。咁啊已經夠啦。OK，首先正東位置唔可以有金屬物品放走拎走佢。第二 OK，佢用一張紅色嘅紙，上邊放一盆泥種嘅植物。任何植物都得嘅，任何植物都得，即係大刺啊、仙人掌嗰啲都得嘅。OK，好。好嘛？OK。因為今次啱啱佢調翻轉啊，有陣時候我哋都會用嘅。阿靚仔阿靚仔 Carson 咧，我成日用呢個陣嘅。係。如果係我啲朋友啊，或者啲客啊都會有嘅。快啦，剩翻1分鐘啦，1分鐘啦。快啲俾阿 Vivian 睇下啦！嗱 ，Vivian 你真係好。但係唔係 Vivian 呢一次啊嚇？呢一次唔關你事啊。呢次咧，你下邊要紅色，上邊要啡色嘅，所以咧係紅色嘅紙加啡色嘅盆栽係咪？啡色嘅盆栽就算數啦。呢一個咧係下一個未遇到啦，我哋遇唔到住啦。有陣時候我會調翻轉，係啡色盤，紅色喺上邊嘅。咁呢個又係招財嘅。明白。係啦。好靚啊呢個。同埋我哋鎖財，我哋都可以請今日呢一個
係啦，呢一個嘅鎖如意鎖，咁啊大家記住啦，聚財鎖我哋呢一個，咁咧就係628嘅。我哋嗱所有嘅貨品我哋放咗喺婆仔掃貨團嘅網站啦。記住咧，有咩朋友仔咧有咩唔清楚咧，佢可以 WhatsApp 我哋94915418，呢個頭先講咗嘅。94915418係講咗。哦，再問一次。誒，因為我哋而家已經係22分嘅啦，係咪？係。係啦，今日咧我哋咧好開心啊，師傅嗱，我好聽話，因為我哋就2222。OK，今日好多謝阿師傅啦，好期待下一次咧，你快啲俾期我哋啦，好嘛？好。好啊，今日咧直播嘅時間係咁多啦，我哋多謝晒曹師傅啦，下次見，拜拜。再見，拜拜。